而家香港有一樣嘢好缺乏嘅，叫 common sense。如果政府政策咧，時時都係用一啲好迂迴折曲、指鹿為馬、偷換概念嘅方式嚟講咧，就大家梗係唔明白啦。呢個係政府嘅責任，唔可以話你唔明㗎啦，好複雜㗎，咁就唔講嘅喎，係咪？好，大家好 ，Hello， 又嚟啦，我哋又嚟啦，11月10号啊，10号，119集啦，咁啊，我系阿 John， Sam 啊，继续啊 ，Billy 继续缺阵啦，继续做行奸，唔系佢唔系去接受紧军训咩？外国势力嘅特训翻嚟就系啊，接受皇军，接受皇军嘅军训，日本皇军嘅军训，主要练习如何使用慰安妇。听闻仲有参拜呢个靖国神社添啊，系咯，真系过分啊！离晒大谱，勾结日本势力，太厉害。咁啊，send 埋你做咗热狗啊？吓？系咯，唔知点解啊？系咯，你睇清楚嘛？啲人影你相，你问清楚边个打边个？文汇报影你就扑街啊！真系，文汇报影我又冇乜所谓啊。系咯，唔系其实我知道佢哋系我认得一个其实系二狗嚟嘅，系其实就冇乜所谓啦。咁其实如果譬如当我个样上咗热血时报嘅，一俾人标签做热狗，有得佢讲咯。哦，咁啊系，佢因为佢嘅描述，佢嗰篇报道嘅描述系，佢系好似同你好熟咁，佢知你呢两条友系成日嚟噶，经常噶嘛。其实佢都有问我系咪成日嚟，我话系成日嚟，但系因为其实佢个文字上面系有少少问题嘅，吓、因为佢系描述到我系经常落去派嘢食。哦 ，OK， 但系我今次系第一次派嘢食嘅，其实、即系派菠萝油，派呢个热奶茶，系第一次来派呢个所谓食得嘅物资。即虽然系之前都有派过，都有派过水，同埋派过咖啡嘅，系，亦都有买过啲保护暖毡啊，保暖嘅暖毡，系，仲要买其他嘅物资啊。又话派嘢食就系、是今次第一次嘅、但系就事实上我真系基本上我都经常性落去啦吓，系、字面上都冇错嘅。咁啊，通常呢啲呢头讲嗰头写啊，有少少，其实都系佢写出嚟嘅，全部都系事实嚟噶，基本上都吓。O K 嘅，其实我又唔会点理话对方系咩组织啊，或者咩帮派啊，我先至会俾你影相，或者系先至会话出唔出样嗰啲。我譬如当可能嗰日系社民连过嚟同我影咗相俾你登，我都冇乜所谓噶，系或者系人民力量都冇乜所谓噶，即系做自己相信嘅嘢啦。系啊系啊，咁我又唔系因为热狗呢个组织我而去派嘢嘅，咁啱我去到落到去嘅第一个点嗰度就系、是、热狗嗰个点，系即系可能就系咁啱得咁巧啦，系。但系唔系成个旺角都系热狗嚟嘅咩？有啲人系咁讲啦。总之唔系左交热狗啦。系啦，不知就里嘅人都会咁讲啦。反大台就系热狗啦，反左交嘅又系热狗啦。系咁啊。支持大台嘅就左交啦，咁样。支持大台又左交啊？系啊。O、okay. K， 有啲人就咁讲啦，咁但系嗱，当然啦，真系褪翻开10000步啊！我又尝试啊，屌，其实我成日觉得成日做呢啲嘢咧，即系几得戆鸠，我都发觉自己咧，即系点啊？吓，即系你我其实我一直以为我都好想好努力地去持平啲去分析每一件事吓，但系其实。就是因为我经常性想持平啊，吓、啊、变咗其实就是话一开始你就谂住持平，你去睇一样其实实质上是真系有问题嘅事，即系好似佢哋一直以嚟喺金钟嗰度嘅嗰个所谓嘅台啦，佢其实系攞两堂梯搭起啫嘛，即系叫做高两米少啦，系啦，两米到啦。其实嗰个冇啊，冇两米添啊。佢企埋上去，其实佢踢到我个头嘅，可以系，即系佢两米高啊，踢唔到我个头啦。即系其实佢就算企起上去，佢踢到我个头嘅。咁但系
我就係一直以嚟我就想好持平去睇嗰件事，就係話你話學聯，你話學民思潮，甚至乎係佔中三子吓，佢哋要企上去讲嘢，甚或系嗰啲立法会议员，吓佢哋想上去讲分析，即系分享一啲嘅资讯，吓、啊、交代一啲嘅进展。我成日我都想持平啲去睇，就系话咁系需要嘅、哦，系吓咁系需要嘅、哦，即系你话你话喺呢个地方，而系你有人做咪做咯，吓、啊、咁你话喺旺角。你都可以做呢样嘢噶，你都可以有人去做呢样嘢噶。咁但系，我喺因为喺旺角一路俾我感觉就始终就系话，佢哋个状态似打紧仗，系一直嘢个状态打紧仗，有啲似啱啱九二八嗰时嘅金钟头，嗰、啊、开始过几日个状态咁。系啦系啦，一直以嚟四十四日啦，今日已经系第四十四日、嗯，一直以嚟都系佢哋系无暇再去谂，再去分析。喂，我哋下一步点做啊？吓、啊，又或者我哋点样可以去好好咁管理呢一个地方啊？讲真啦，喺旺角呢四十四日，边度得闲做呢啲嘢啫？嗯，系咪谂到就做啦啲嘢？系、啊、因为我呢头我可能我管理好咗，譬如垃圾嗰方面吓、啊，喂，不如嗱，我哋个垃圾站我哋就设置喺边间铺头门口，譬如汇丰一直都冇开门，咁不如喺汇丰门口啦，嗯，系咪咁就阻唔到人做生意，系嘛？咁不如就摆汇丰门口，系啦，今日又开门，今日开门，咁、啊、即系我求其举个例啦，咁、嗯、但系可能你呢球大家有共识咗呢件事，过两日就俾人拆咗啦，系，佢变化好快啊，系啊，系啊，旺角真系瞬息万变啊，真系，我前后都去过几次啦，我每次去都唔同样嘅，系啊。系啊，吓、啊！而我每一日我隔住个电视机睇到个金钟，日日都差无几嘅，系嗰几块 banner 有啲唔同咯，系挂喺天桥上面。咁、嗯、你话，咁你喺旺角需唔需要一个大台？我谂唔需要啦。即系就正如有啲人话斋吓，兵在外，军命有所不为，嗯、有所不从，唔系有所不为，黐线，有所不从吓、啊。即系大家都一直都喺一个打仗嘅状态。你冇得同我讲咁多呢啲旁枝末节嘅嘢，吓、嗯，好捻烦。我香港系其实旺角俾我的感觉就系咧，吓、啊，其实你落得去旺角咧，你都系有个心理准备，随时会有事发生。系系系，你系个心态上咧，你系会嗱，一嚟系个作战状态，二嚟系你系如果就算我喺嗰度留守，系，我都系会随时会移动嘅。嗯，系、嗯，即系可能系虽则系可能系喂扎晒营啊，扎晒城啊。其实你过往呢几四十几一个经验就系、是、呢、這个帐幕 check 喺度啫，随时会冧嘅。系、嗯、啊系啊系啊，知几时冧嘅？系啊，随、啊啊、时又要再搭过另外一个嘅。嗯，吓、啊、咁，但系金钟个感觉就系唔同，即系可能真系一个紫禁，可以紫禁变咗可以紫禁城咁样啦，系、啊，因为地方太大啦，紫禁城咁样啦，系一个皇城嘅地方啦，咁、嗯、旺角就系一个边界咁样啦，负责我嚟抵御啲外族咁样啦、嗯，感觉上就系、是、吓。系、嗯啊，我仲好记得我嗰日，我第一次落旺角嗰日嘅朝头早十一点零十二点到啦，去到旺角，我一去到旁边嗰度，我就见到个竹棚嗰个阵。我喺演艺嗰度行过去，你个金钟啊？系啊，金钟。我演艺嗰度行过去，我第一眼见到个竹棚，我一去到嘅时候，我就见到个鬼佬喺度踢紧啲竹棚咯。嗯，鬼佬嚟嘅，两个鬼佬。啲竹棚系咪即系嗰次差佬清咗你金钟度之后嘅系之后嘅事啦，系之后嘅事嚟。咁、啊、有一个竹棚震喺地下，咁啊睇到个鬼佬喺度踢嗰个竹棚。咁其实佢系意图掹走其中一支嘅。系。咁其实喺旁边都已经，因为个阵前已经都有两个帐幕，入边系有人嘅。系。咁佢哋就出嚟睇啦，咁样啊。咁啊望住个鬼佬，咁你得两个人，你拆得啲咩啊？即系可能佢觉得令佢觉得不便。可能佢想发泄定系点样？咁我哋一路都睇住佢，我都企喺度睇住佢，望咗阵之后，当佢掹起咗一支竹棚嘅时候，佢扶得唔稳，那个竹棚差啲剥到佢自己嘅头。我哋都即刻提佢，hey careful，hey be careful， 喂咁样吓，咁、啊、结果佢都
抌低咗支竹，好冇人咁走咗啦。系、啊、即系你会有呢啲事，咁但系你相比起旺角嗰个情况，吓、啊、你每一日你都要好留神去留意街头街尾会唔会又有啲连群结队嘅人杀过嚟啊？啲黑社会啊、蓝丝带啊、吓、嗯啊、红丝带啊、绿丝带啊，每差唔多每你经常性嘅隔几日你就会有啲咁嘅事发生，即当然啦，过去嗰个礼拜相对平静啦，相对平静啦，吓咁、嗯啊，哎，我讲紧大台嘅，其实咁你话你喺旺角根本就唔得闲去搞一个大台出嚟，嗯，吓、啊，当然我唔系话你金钟得闲吓，咁、啊、你喺金钟你又整咗咯，你又真系有人喺嗰度咯，吓、啊，你学联学文。佔中三子，所以核心人物系啦，即系大家心目中，即系呢个其实系大家心目中嘅所谓核心人物，你都喺嗰度，你咪起个地方方便你哋 update 大家嘅资讯咯。即系呢个就系我当初嘅善良愿望啊嘛，系嘛？因为我系对所有喺，甚至乎系当时嘅尖沙咀。吓、啊，我系对于所有嘅留守者，我都有一个信心喺度，就系话。大家系好知道应该要做啲乜嘢嘅，吓、啊，我哋系唔会期望，即系经过咗，我都唔记得，其实经过咗第几日之后，我已经好有信心，觉得你哋系唔会相信大会嘅，你哋系唔会觉得现场系要有一个大会嚟去发施号令，系，吓、啊，大家都系做紧自己相信嘅嘢，吓、啊，我喺呢度留守。你嚟拆我就起，嗯，吓、啊、你清咗我条金钟道，吓、啊、我咪尝试占翻你条龙和道，吓、啊、又或者系你拆咗我嘅路障又好，你点样好，你掹走我嘅铁马，我就搬一扎卡板嚟，嗯，吓、啊、即系一直系咁样去温噶嘛嗰件事，咁原来就系我呢个善良愿望，你咪证实咗其实咪戆捻鸠咯。啊、原来一个咁简单嘅善良愿望都戆捻鸠嘅，嗯，啊、即系你以为呢一个大台冇杀伤力咩？啊，就好似嗰日我第一晚喺铜锣湾嗰阵时，我系真真正正见识过大声公嘅威力咯。系，吓、啊，当晚我有同我嗰班朋友去，因为之前有人喺用大声公。喺铜锣湾嗰度同人讲话，如果有事嘅时候，我哋退去维园。系吓、啊，但我哋系觉得好捻有问题噶嘛？你话退去维园，我哋又冇大声公，我哋就只能够就系话用我哋分开几组人，不断尝试下向周围嘅人去讲，喂，退去维园，你我都有啲问题啊。系吓、啊，俾另外一个建议佢，喂。我杀出去红隧，我都唔去维园啦，系嘛？嗯，啊，即系就系呢样嘢，大声公嘅威力系、啊、就系、是、吓、啊，其实一直嘢都存在，我系对大家系有信心嘅、嗯，但系其实我都依然系低估咗大声公嘅威力咯。即系我讲我感觉啊，譬如当好似金钟嘅大台咁样、嗯，可能当即系阿邵家臻同埋阿陈小平嗰个发言，嗯，咁台下面有啲人系唔满意佢嘅发言，可能系对佢有意见有不满，其实。之间可能有啲互相当系讨论啦，但你会俾其他嘅所谓村民嘅感觉咧、就是，就系台上面揸咪嘅人讲嘢，下面啲人喺度叫嚣，会系令到台上面即系打断咗台上面嘅人讲嘢，系啊，即系其实就话你唔民主咯，系啦，就话会你台下面嘅人喺度叫嚣啊或者谩骂，其实因为点解下面要？你用多几倍嘅声嚟嗌出嚟咧，就变得好似比较恶啲啊，系或者系激动啲啊，因为点解咧？佢冇咪啊嘛，佢冇咪自己嗌出嚟啦，系啊系啊，同埋咪变咗系俾其他一啲叫做中间派嘅人会觉得哇咩事啊？呢班后生仔你唔满意啫，唔使咁激动啊咁样。我觉得呢个系就系你所谓嘅大声公或者系揸咪嗰个力量。系啊，我嗰晚都系啊，到即系我话我嗰晚去铜锣湾，到之后隔咗去到唔知半夜四五点咁上下啦，又无端端有个人拉住支咪
喺铜锣湾嗰度话，就算我哋今次失败咗都唔紧要嘅，我哋最紧要留翻条命吓、啊，我都忍唔住，我都即场我就屌柒佢，又等到几时啊？2017年投票嗰时，我哋再出嚟啊！吓、啊、之后我都听到后边系有人喺度自浸系话紧我噶，系吓，咁、啊、当然我忍到啦，我冇理到佢哋啦，系咁你所以你话喺即系你拎住个大声公。其实你真系好难去抗拒，去对抗到大声公所发出嚟嘅信息嘅。因为感觉上系一个发号施令，或者是一个叫做系有力啲嘅一个，即系其实系讲句嘢出嚟都有力啲嘅。系啊，同你就咁你大声嗌一句出嚟咧，其实个效果差好远。因为大声嗌一句出嚟，就会觉得你哇呢条友系咪搞事啊？系，因为大声嘅字俾人感觉恶啊，系咪？系，即系对于好多嘅词语啦，其实嗰啲词语其实我真系非常之令人反感嘅。咩、嗯、金钟人啊，旺角人啊，但系你绝少听到啲人讲铜锣湾人嘅。真系惨啊！系啊，你即系你好核突啦。因为多个字啊。咁然后就咩冲嘅就系鬼啊！你即系我成日觉得鬼呢个字真系，同埋我觉得你其实你喺呢个剧系旺角同埋金钟嘅，其实即系有分别啦。系，其实咧你喺旺角咧，其实啲占领者咧，其实已经系好有经验，分得出系边啲人边啲鬼。嗯，吓、啊，即系可能真系对得多啦。即系你一眼睇得出嗰个系便衣，哦，一眼睇得出呢个系男尸。系、啊，即系可能喺金钟可能比较少啲接触，即系可能呢三零日啦，冇我咁多啦，呢三零日都比较平静啲，冇乜点大事发生，亦都好少便衣或者比较少嚟试验嗰啲，冇耐跳机先啦，起码都吓，陪佢两句就知噶啦。起码个冲突系几乎近乎系零先啦。系所以变咗可能佢经验上面系冇往嗰边咁敏感啊。所以遇到有少许嘅激烈讨论咧，就会觉得啊呢条友系咪鬼啊？嗯，呢个系咪搞事噶？呢个到底系咪我哋嘅支持者啊？系呢个其实如果系真心系怀疑嘅话，我。O K， 我都可以原谅嘅，系啊，但如果譬如当系别有用心嗰啲就，即系如果你怀疑，你真心地去怀疑嗰个人系唔系，你系唔会咁快下一个定论嘅，其实吓、啊，因为如果你可以一嚟嘅时候就同我讲金钟人，嗯，冲嘅就系鬼，即系呢个系一个结论嚟噶嘛，系呢、這个唔系一个质疑，你呢个系一个结论嚟，冲嘅就系鬼，呢个系一个结论嚟，佢标签咗啲人啦，譬如当佢。我其中睇咗一段片就话咩我哋金钟人系唔会戴口罩嘅，系用真即系出嚟发现系用真面目嘅咁样，系其实系即系你变咗系标签咗一啲你蒙面嘅人或者系唔敢系以真面目示人嘅人，系会觉得佢系有问题啦。嗯，咁即系佢喂，其实成日讲四个字勿忘初衷，系其实都好即系好多经过好多平台都讲过，点解有啲人要蒙面咧？就佢惊。嗯，未必好似你咁光明正大可以付出到自己嘅成本，因为其实你而家冇事啫，你唔难保会抽到算账噶嘛，系咪先？我嘅屋企人系咯，我嘅朋友、亲戚、同事都可能会受牵连啊嘛。即其实你蒙面或者系去戴口罩，其实系某程度上保护翻自己嘅身份噶嘛。系啊，即好似你。即其实我即嗱，我哋都曾经唔持平过啦，其实吓，即咁讲啦，我哋去闹左交嘅时候，我哋都唔持平噶，其实。嗯、但系事实上就系你哋呢一班人，好，比如我当你陈小平又好，嗯、我当你叶宝林啊，咩陈景辉啊，你咩左翼21啊，社民联啦、啊，你哋呢一班人啊，嗯、你呢一班人啊，你哋唔怕俾人拉。你或者系甚至乎你哋嘅生活圈子咪就系你哋呢一班咯，吓、嗯啊、你牵连极都系呢一班，你俾人拉极嘅咪又系呢一班，或者系佢哋咁样预咗俾人拉，系啦，又或者你哋根本就欢迎自己俾人拉，光环啊有吓嗱，唔、啊、知啦，唔知啦吓、啊，事实上系有噶嘛，系有噶嘛，即系如果我当我阿 John 我要从政。啊！我要从政，我要抢光环的话，我梗系你呢位要做嘢噶啦，系咪先？你即系，除非你想选特首嘅啫，嗯，系咪？你要选特首，你唔能够有案底啦，可以个唔知啊，
冇讲好似吓，咁、你但系即系你要，但系每唔系话所有嘅人都系同你系同一个考虑噶嘛？你去要求人唔戴面具，话戴面具嘅人系唔负责任。喂，你要求人哋唔戴面具，你都好唔捻负责任噶、哦。如果对方有啲咩事咁，就系我唔戴面具，我唔戴面具，差佬嚟清场，我顶捻住个铁马，我咪俾人赖，我咪俾人犯法。系你负责，嗯，系咪先？你帮我负责，唔系啊嘛。唔系嘛，咁你点能够去要求人哋唔戴面具呢？吓、即系呢个好，呢、這个其实又系一个好简单嘅一个逻辑嘅问题，选择嘅问题啫嘛。其实你选择咗戴口罩、戴面具，咪戴咯。你选择唔戴，咁你咪唔戴咯。你唔戴，我仲多几分尊敬俾你添。嗯，系咪？你唔怕啊嘛？你咪叻咯。喂，但系你唔捻可以话，哇、哦！我就唔戴面具啦，你戴面具咁撚契弟嘅你。嗯。喂，你就你等同于就係话你留守咗吓44日啊，你留守几多日啊？8日受皮啦。你留守咗8日咋，我44日啊。嗯、我花几冲过3次凉咋。嗯。之后就会有个人走出嚟，哈，我威过你喎，我冲过返嗰啲冲过1日凉㗎咋吧。吓、啊。然之后有个同学喂跳。你老尾，我一日都冇捻翻过屋企啊！食屎啦你哋，咁样噶？你哋嘅所谓嘅付出，咁样计咩？打分章啊！吓、啊，咪咯？喂，你几咁嘅样衰先得噶？嗯，即系就好似嗰次话咩吓？我哋同嗰啲留守咗14日嘅义工商讨过，要拆铁马，一捻样啫嘛。系吓。啊点解会出现呢个咁样嘅讲法啊？咁样虚伪嘅你哋，好啦，又讲翻个大台啦。你讲真啦，说漏嘴啦，你陈小平大台都经已成立咗啦，你点解要挑战佢呢？系喂，其实呢啲摆到明就说漏嘴啫嘛，系咪？你都觉得咁讲好捻肉酸咧？起，但系可能陈小平你唔觉啦。但系学联、学民，佢哋都觉吓、哦，佢、哋都觉得你呢种讲法其实真系好捻肉酸、哦，帮你道埋歉啦。系系啊，真系摆，真系难为咗阿志峰。系啊，真系难为咗志峰。系啊，邵家俊都做埋呢个丑人啦。嗯，系嘛，都做埋呢个丑人啦。喂，但系邵家俊有一句又劲、哦，即系佢又冇听我哋节目啦，好明显就佢话咩啊？你又知冇人唔反对呢个大台？嗯，喂，突然之间个佢个 level 系上升到咩啊？咪就系、是、啊死啊啊唔系嗰个叫咩？吴景俊咁咯。哦，佢个 level 突然间上升到吴景俊咁样咯。如果有人唔中意民主咧，嗯、啊，如果有人支持呢个大台咧，你反对呢个大台吓、啊？如果有人支持呢个大台咧？吓、啊、咁如果即系我又问翻邵家俊，如果有人反对你咧，如果有人叫你走咧，如果有人要求你走咁，你点啊？哦，然后你邵家俊同佢系啦，都可能有人要求你走喎。哦，咁点啊？喂，即系大家真系有时真系要分清楚啦，乜捻嘢叫做撩交嗌啊嘛？你邵家俊，你如果你咁讲，喂？又你又知冇人支持呢个大台，定系点讲？我唔记得啦，总之大概嗰个意思啦，吓、啊，即系佢系爱嚟反驳嗰啲反对呢个大台嘅人啊嘛，吓、嗯啊，你就会咁样反驳，哇、哦，咁即系点啊？唔系，其实咁样拗咧，其实真系冇一个结果，冇意思啊。系，其实最主要睇翻你即系所谓嘅大台，你系想发放嘅乜嘢嘅信息，同埋你讲过啲乜，你做过啲乜，同埋得出嚟嘅效果系点样啊嘛？如果你可能得出嚟嘅效果可能系真系纯粹一个俾人任何人都可以上嚟讲嘢嘅平台嘅话，其实我觉得 OK 嘅，系、冇问题嘅。咁若果你系一个系已经限制，即系好似系有筛选过嘅人先至可以上嚟讲嘢咁，咁当然你话你即系你所谓呢个咩大台系大家嘅，咁样就系一个好大嘅问题啦。系吓，诶、佢依家咪咁做咯，系咯，大家都可以上去讲，系啊，吓。但系讲捻完一啲反对大台嘅说话，转头俾人跟踪。系啊，
嗱，佢哋自己都承认噶，嗯，吓、啊，我系跟住你，吓、啊，点解？因为你想走啊嘛，你话惊危险啊嘛，保护你，保护你走。喂，屌你老尾，真系要撩交打嘅，间、嗯、个位出嚟，大家直抽啦，不如，系、啊，你真系唔好，你真系唔好谂住就系话点啊？你撩捻完我，然后我打你嘅时候，你就话你就指鸠我暴力啊？嗯，你咪想咁先？啊，咁如果系咁样，喂，不如干脆真系只抽啦。嗯，抽赢嗰话事啦，系咪先？喂，你真系唔好谂住就话咩啊？够胆打我啊你？嗯，啊，我而家系撩你啊，啊，我而家系挑衅你啊，吹捻仗啊，吓、啊？你话惊危险啊？你惊危险，我咪保护你走啦，契弟。喂，你个态度根本就系咁啫嘛，系咪先？你讲到尾，你咪想只抽先？喂，即系所以我就系话你。如果你真系要虚伪到去一个咁样嘅程度的话，啊，老实讲呢一个大台真系唔反唔得噶，系吓、啊，喂，人哋摆到明嘅，我嚟 ，OK， 不如我就咁讲，我就系嚟挑战你嘅大台，嗯、我就系觉得你呢个大台有问题，嗯，我咪提出咯，吓、啊，你又试下俾我上台讲啊，人哋光明磊落噶，系吓、啊，你就话哦。呢一班系即当然有多一啲不经思考嘅说话就出咗嚟啦，冲龙王咪呢班咯，哦系啊，即系喺台下面有啲所谓嘅斗策队啊，系啦、啊啊啊、即系咩咩搞事咪呢班咯，嗯吓呢啲唔系呢啲唔系质疑啊，呢啲系结论咯，即系我就之前讲嗰嘢，你一讲出嚟呢个系结论嚟嘅，嗯，跟住落嚟如果你提出咗咁嘅结论之后系点啊，闹交咯，嗯。咁唔系点啊？咪顺便讲埋个背景先啦。点解佢会讲呢番说话？就系、是、事源就系前礼拜六啊。礼拜六晚七点几啦，就大系咪、嗯、七点几？咁上下啦，咁上下啦。唔系好 sure 啦。咁总之系有一班人啦、嗯，有一班人就系谂住封攞铁马就封咗政府总部，政府总部通往呢个海富中心嘅天桥嗰位，就谂住系呢个阻止啲政府。公务嘅公务员咧、嗯、就翻工嘅，系吓咁即系又系令到呢个政府嘅即系又俾压力政府啦。简单嚟讲吓，咁、嗯啊、当然佢哋蒙住晒面啦吓。咁、啊、又之后就即系完事咗之后咧，咁其实系到最后都警察都可以搬走晒铁马，因为唔够人啦。吓、啊，主要系尾就系、是、我唔知有冇搬走晒，主要系警察都系清紧一部分铁马嘅。咁、啊、之后就有即系呢班嘅市民咧，就谂住想系借呢个所谓嘅大台，就交代翻点解要有今次嘅行动。嗯，跟住即系下面台下，即系台下面嗰啲斗策队咧，就就话呢班即系同大台讲咧，话喂呢班系冲龙王嗰班嚟嘅。嗯，就拒绝俾佢哋上台发言。系系啦，个过程大概就咁样啦。系几犀利啊！蒙住面都认得佢。哎呀，对眼好劲啊！咁其实即系你俾咗个好唔好嘅concept 我哋，或者系一个印象我哋就系、是、冲嗰啲就唔系自己人，就唔系你所谓嘅自己人。系冲嗰啲就系鬼。嗯，冲嗰啲我哋唔认同。系，我哋唔建议，我哋唔支持咁样做法嘅、嗯。我而家支持嘅做法咧，净系留守嘅啫。系等政府回应、嗯、啊！我哋唔支持所有啲更进一步嘅升级行动。系，又或者系踢学联上北京送死。咁呢个另外一个问题啦、啊。另外一个问题啦。嗯，咁其实你即系有讲过嘅咧，勿忘初衷嘛。系，你讲真。你呢条江落到终点得返嚟天跌落嚟嘅。你点解可以有一个大台你揸住支咪喺度讲嘢呀，係。难道就冲出嚟嘅。难道就係28号嗰时喺立法会对出嗰个咩嗰个有个台，难道系有人嗰喺嗰度发号施令就叫人冲出嚟江落到终咩？唔系喎。纯粹系有市民自发地，嗯，齐心地冲出个江河道中啫嘛，系啊，自发呢两个字好紧要啊，系啊，喂，若果好似以你咁嘅大台思维嚟讲，你所有人都要听你
学联嘅法务司令嘅话，我相信未必去到而家有呢个雨伞革命呢个咁嘅局面。有排等啦，起码、啊、可能仍然仲喺呢个天美道里面噶啦。嗯，系啊，即系我唔敢讲会持续几耐啦，肯定系唔会去到而家咁嘅局面先啦。系吓、啊，喂，讲真，你干到到中都系冲翻嚟啫嘛，冲完翻嚟之后 OK 啦，你喺度好平稳、好平静地过咗四十几日。而家有啲人系有啲可能系你话佢心急又好，或者系希望去令到政府系即系俾政府更加多压力去另外有一啲行动。其实讲真，佢呢个行动之前学联都有做过啦，嗯啊，咁只不过而家系旧事重提咁解啫。其实你话比较喺龙和道嘅即系冲出龙和道，其实系真系你轻劲一万倍啦吓。咁、啊、既然你呢条干路道冲翻嚟嘅，你而家可以揸住咪喺度讲嘢嘅，而家啲人系做翻当即系廿八号做嘅嘢，你又话佢哋系。即系你唔认同佢嘅做法，咁其实你到底你个谂法系咩咧？你个 concept 系咩咧？即系你话，即系点讲咧？即系成件事就系你俾人个感觉就系虚伪啊嘛，系好虚伪啊，系好虚伪咯，始终就系冲你又冇份冲，我唔知你有冇份冲啦吓，邵家臻啊、陈小平嗰啲，我唔知你当九月廿八号你喺边啦吓，咁唔系。就算啦，你有份冲啊，你喂勿忘初衷嘅话，你点解你今日的我打到昨日的我呢？系吓，点解当年28号冲嗰啲你又承认啊？而家去冲嗰啲你又唔承认啊？咁咩标准先？你攞个标准出嚟俾我啦。另外，其实另外有一个即系可能大家咧，其实我觉得讲到尾咧，系有一种嘅思想嘅啫，一种嘅思想。其实所有嘅呢啲咁嘅标签啊，嘅呢啲咁嘅抗拒嘅呢啲嘅行为，其实源自于两个人嘅啫。嗯，一个黄毓民，一个黄杨达。系讲真啦，呢、這个真系不争嘅事实。唔、即系其实我相信大家点样否认都好，点、样否认都好，由头到尾你就系针对紧呢两个人啫嘛。嗯，其实吓嗰、那个郭少杰啊。郭少杰嗰个占中斗策一个阿叔，佢救生员嚟嘅，系吓，佢之前都参与过好多嘅一啲抗争嘅运动，系吓、啊，都行得几前下嘅、据闻，据闻吓、喂，佢讲咗啦吓，点解佢要喺嗰个专访度提到吓？佢话黄毓民、黄杨达佢哋吓，之前一直以嚟，切成日闹占中。吓、啊，成日闹占中唔得，咩咩鸠做，咩话又闹佢哋，依家咁积极参与，嗯，吓、啊，搏咩啊？唔系咁，好多人都系用呢个理去理闹佢哋啫，系啦，但系讲捻到口臭啦，系唔捻系占中嘛？依家咪系咯，喂，同埋戴耀廷口中先唔好讲地点啦，我讲地点啊，我你又话我小学鸡啦。系咪先？系、啊、我讲方法啦嘛。喂，讲真，你戴耀廷嗰时讲嘅赵忠系点样先？嗱、啊，绑手绑脚，绑嗱、啊、坐到等台啊，大佬。系啦，系啦、啊。喂，道德感召啊！系我哋俾人拉啊，道德感召啊！系，但而家唔系啊嘛。而家个运动已经发展到，喂，我哋唔最紧要唔好俾人拉啊！又冲出咗。冲出咗嗰个防线，占领咗金钟开始，呢、这个经验唔再系你当初嘅占领中环啦、啊，系、仲有好多嘅人系认为就系话，我哋依家进行紧嘅仲系嗰个占领中环，咁咪你啲斗策做咩唔搣捻咗个章佢咧？系，佢哋仲觉得依家系做紧呢一样嘢啊嘛，吓、不过。啊！你哋依家哦，因为警察唔嚟、啊、我哋都坐喺度噶。如果警察要嚟拉人，我都唔反抗噶。即系可能郭少杰佢呢啲人，佢系咁谂啦，系咪？你试下依家操袭警察嚟，我举手投降。咁我走先。嗱、啊，真系啊！如果真系咁，你问，即系我系觉得呢个问题真系要问郭少杰嘅。即系佢哋呢一种人，即系如果你哋仲系抱住，你哋仲拿捻住嗰个占中斗策队嗰个臂章啊嘅人啊，即系你哋系应该你即系要去话俾人听嗰件事啊咁啊。如果依家30,000个警察就包围你金钟，嗯，啊，围住嚟清个场，你哋咪坐喺度举手投降。
举手等台，你冇捻顶贴嘛？系咪咁先？嗯，吓、啊，即系如果你话系，哦，咁依家你哋嗰啲咩所谓嘅斗拆啊，咩慎防人哋拆铁马呢啲嗰啲，相违背嘅、哦，同你个立场，嗯，吓、啊，同你个立场相违背嘅、哦。哦，唔系，咁佢哋又真，佢哋又唔系真系有三万个警察走过嚟吓、啊，一两个警察话要拆铁马，我梗系同佢死过啦。咁你嘅标准喺边呢？点跟呢？咁同埋，如果你真系有一个咁样嘅标准，你又有冇好公开地同现场嘅群众交代呢？我真系唔知道你哋想点噶嘛，其实，吓、啊，哦。边啲情况系等台，边啲情况唔系等台，边啲唔系，边啲情况要守，边啲情况就等喺度等拉。嗯，你要讲啊嘛，大佬啊，你唔系，你净系挂捻住个斗插队，吓、啊，中意就喺个台度拿住支个大声公就讲呢样讲嗰样。其实同咪同当即系当初占中三子佢哋出嚟个嗰条行嗰条路咪一样咯，你根本就即所谓嘅即系。我哋啲普通市民就根本就唔知道你想点、嗯，一时就咁样，一时又咁样，吓、啊、你早排啊，戴耀廷话定阿陈建文话要话去自首嘅，嗯，自咗去系啊，自咗去边啊？系自咗翻去教书咯。喂，你其实就系咁啊嘛，你点即系就系点，你咪引证到就系点解佢嗰刻佢要突然间撩翻自首嗰样嘢出嚟讲啫？嗯，佢就系见到金钟嘅情况啫嘛，佢针对紧金钟嘅情况啫嘛。嗱、嗯，你哋唔好捻搞啊！呢、这个运动嘅精结系最后我哋系运动嘅最后阶段，我哋会自首噶。嗯，吓、啊、你哋咁样搞，你哋咁样搞法吓、啊，又戴面具啊，乜乜乜柒柒又剩啊，你哋预唔预自首先？嗱、啊，你想将嗰班人排除喺呢个运动度啫嘛？其实讲到尾，嗱、啊，如果唔系，咁点解你呢头讲完，嗰头你话翻去教书啊？咁嗰啲因为听到你呢、这个。自首嘅感召嘅人，咪俾你搵捻咗笨柒啊？咦，咁啊，咦，你又翻咗去教书啊？咁我点咧？我系咪继续？咁如果真系差人嚟嘅时候，我系咯，点好啊？唔系，因为你真系唔捻知啊嘛。同埋，其实个即嗰啲所谓嘅占中斗拆队嗰啲咧，其实根本就佢仲未认清楚呢个运动嘅精结喺边度。呢、這个运动嘅精结就系所有人都系自发性地用自己嘅意志去参与呢个雨伞革命啊，并唔系我听占中三子所讲而嚟，我并唔系听黄杨达讲而嚟，我并唔系听学联讲而嚟，我系因为我想要我自己个理念，我想要真普选，我想要公民提名，所以我出嚟参与呢个运动，并唔系话喂，屌啊学联啊周永康话咁样做，我咪咁做咯，啊占中三子话等拉，我咪等拉咯，即系另外一样，所以我就话我对于呢一个大台，其实我嘅善良愿望系好捻戆鸠啦，即系依家咪证实咗俾我听，俾我睇，其实我系好捻戆鸠咯，吓、嗯，系、啊、你哋话俾我听，我呢、這个系你哋大台嘅人啊，话俾我听，你呢个愿望系好捻戆鸠噶，由头到尾我牙捻咗，我成立咗呢个大台系咩啊？我就要号令呢个群众啊嘛，系，你哋嘅目的就系咁，系，好啦。再另外，我再讲翻之前啦，可能当初学联话会同林郑月娥谈，即系对话，嗯，有好多人都会讲就系话，商学不代表我，嗯，学联不代表我，嗯，吓、啊，即系佢哋会表达咗一个咁样嘅意见，系，其实系噶，系噶，你真系唔能够代表晒现场所有嘅人，咁如果当日你哋嘅对话。林郑月娥即场同你讲，咁我哋愿意退让，吓、啊，我哋愿意要求人大收翻呢个落闸嘅决定。咁你即刻清咗铜锣湾，咁讲得唔得？如果咁样嘅时候，你学联点算？如果林郑月娥提出一个咁样嘅 offer， 你点算、嗯？好啊。唔好啊，定係你同林郑月娥讲，我话唔到事啊。如果你讲到呢一句，你咪好啦戆鸠啊，你坐喺度。咁你点做代表啊？咁林郑月娥，哦，
咦我咁样我你话唔到事嘅原来。你搵个话到事嘅同我讲啊。屌你咪捉虫入屎忽。但系我系觉得一样嘢就系话我当初我系支持佢哋去对话。你咪去囉。点解啊，因为如果真系要讲对话系搵你哋嘅啫。唔通搵我咩，你搵戴耀廷嘅话我唔会认同囉。因为戴耀廷佢哋嘅方案是搵拎笨尺㗎嘛，都系。是。都系有提名委员会㗎嘛。咁如果你学联你坚持当时嗰四点而去进行呢个对话 ,ok 啊。你坚持呢四点就得㗎啦，你其他所有嘢你都唔使讲。而就系话因为点解，因为你政府系已经讲咗个前设，人大常委会决定系冇可能动摇。嗯。我已经预计咗你这个对话是冇结果嘅。但是你只要坚持呢四样嘢，你起码可以透过电视机将呢个理念去话俾大家听。嗯 ,ok 嘅，冇问题嘅呢啲嘢系。你话但系唔代表系话你学联系可以代表香港市民去继续做你想做嘅嘢㗎嘛。嗯。譬如系去北京啦。是我哋上一集都讲咗，其实呢个北京其实真係无谓。嗯。真係无谓。你去嚟做咩啫，即係有时就係你嗰啲报纸啊啲媒体仲喺度讲话上访上京。上访。上访上京。有冤案㗎嘛好似。而系呢啲咁嘅字眼你真係当正自己系直辖市啊，中国子民啊，系啊，你真系当自己直辖市啊，连你哋啲各大媒体，你哋都咁看轻一国两制啊，嗯，你仲支持学联上北京，你真系踢佢哋送死啊，连你哋都唔信啊嘛，因为一国两制，点解要一国两制啫？呢啲完全係可以喺香港自己内部可以解决到呢啲嘅问题。你点解你要去上去去搵阿官啊，大人啊，唔该你收返啊，我哋全港好多人都希望有真保障。屌你做呢啲咩，咁即係如果譬如当你今次可能学联当我成功见到个官，而官真係收返人大决定，咁即係往后我哋所有嘅政策上嘅嘢，所有我哋想要嘅嘢都系唔使同政府讲。系啊，唔使同政府讲啦。直接同中央政府官员讲啦。特区政府取消。系咯。由中央政府负责。系咯。咁咪得咯。我直接上访咯，次次都。真系你周永康，你真系唔好諗住今次成功啦。成功咗仲捻大镬啊。好就系、是、你就系睇先话讲嗰样嘢啫嘛，先例系咯吓，咁仲要林郑月娥嚟做咩吓？系啊，变咗真系无视咗一国两制咯吓，即系如果你真系仲系尊重一国两制的话，嗯吓，咁啊，所以即系咁好啦，又去翻个问题啦，咁你两个好啦，又屌得咁捻耐啦。咁点啊，咁依家个大台点啊，佢哋日日都企喺度讲緊嘢，嗱依家就俾你上去讲啊，嗱装你上去都讲得㗎，排队咋嘛，嗯係咪你又上去讲两句啊，不如。讲真，如果系咪真系排队就讲得先，如果每一个人估问佢咩立场，就算蓝丝带都排队可以上去讲得嘅话，我觉得呢个大台真系冇问题，之前讲咗啦，即系好似之前好似旺角咁样㗎嘛，冇、任何大台，仲要围住圈揸住咪有一个每人讲几多分钟，就算你讲长啲都冇所谓，都唔会人赶你走。但就系寻日就有人屎忽鬼走去讲完反对大台意见嘅人，俾人跟踪啊嘛。其实呢个咪、然后就扮自己唔捻系斗擦啊嘛。呢个就系问题所在咯。咁你其实你将一啲嘅言论系摒弃喺你个大台以外嘅啫。系讲真，喂，即系你变咗。即系你觉得啱听嘅，你就俾支麦嚟讲。你觉得佢唔啱听嘅。讲咯，讲完之后我咪搵人搞搞你咯，真系同共产党一两样，即系我好唔想去循嗰个方向去睇你哋呢班人。老实讲啊，你哋做你哋咩占中斗插队嗰啲，咁你哋咪去帮忙维持下治安，清理下垃圾，
啊，又或者帮忙下疏导下啲通道，啊，即系主要系维持翻嗰度嘅秩序咯，咪，啊，咯，啊，即系你起码你提醒下啲人啲帐幕唔好乱咁摆，其实就算你唔提，啲人都唔会乱咁摆噶啦。我哋都费事去 judge 你嗰个咩大做个臂章啊、占中斗擦队三嗰几个字嗰啲，唉，算啦，你哋嘅应受性又何在咧？吓，啊，即系你真系好捻猛，你真系对呢样嘢，即系嗱，即系郭少杰，如果你讲郭少杰咧。即系讲哥个人啦，我针对呢个阿叔，你接受过访问啊嘛，我知你嘅意见系咩，我知你嘅谂法啦，咁我就屌鸠得你啦，吓，啊，你呢啲人就私怨啊嘛，嗯，屌你老尾，你为你压捻住呢一个，你带捻住呢个臂章，吓，啊嗯，就系咩啫，吓，啊，挡捻住黄毓民，挡捻住热血，吓，啊，话自己闹走黄毓民，佢咁样讲啊，佢去个专访系咁讲噶，一周刊嗰，那个，嗯，啊，咁另外。你话系咪仲有好多嘅所谓嘅占中斗策队，嗯啊，一腔热血，嗯啊，付出时间吓，占，啊，领咗44日，可能真系翻屋企冲过两次凉，即系好似郭少杰佢咁讲啦，吓咁耐以嚟我唔知翻屋企冲过几多次凉啫，咁点啊？你威捻过我系咪先？但系你系真系可能系仲有好多嘅斗策队嘅成员，嗯，真系一腔热血，系啊谂住嚟呢度帮手。啊，帮手啊！喂，老实讲啊，即系我见好多呢啲人，嗯，我真系见好多呢啲人，一腔热血帮手吓，帮手，结果系咩啫？结果系咩啫？唔系话你做唔到嘢，而系你嘅帮手，如果即系其实就分两种嘅啫嘛，一种就系等我指令你嚟帮我手。系吓，啊，嚟帮我手，咁一系就等我嘅指令叫你做啲乜，你就去帮我。嗯，吓，啊，一系你就去搵啲嘢去做。嗯，以为帮到我。嗯，其实不外乎系呢两种嘅啫。helper 吓，啊，就咪即系我哋平时我哋出嚟做嘢一啲大型啲嘅活动吓，啊，有 helper， 其实嚟去都系呢两种嘅啫。吓，啊，你话真系一啲正规啲嘅。就梗系喺度等我嘅指令而去帮我啦，吓，啊，吓，啊，但系其实一直以嚟呢啲嘅 helper 其实系好唔舒服嘅令人，嗯，吓，啊，好唔舒服嘅，因为可能有啲 helper 正好似邓公啊，佢真系抱住一腔热血嚟噶嘛，吓，啊，一腔热血嚟，我谂住有一番作为嘅为咗呢个运动，嗯，吓，啊，咁点咧？佢哋咪就系，就是，去搵嘢去 help 咯，搵嘢 help 咯。佢唔系 help 你咯，佢揾嘢去 help 咯，啊，咁你咪变咗就系话呢班咁嘅人，究竟你系帮紧呢件事，定系无形之中令到呢件事嘅矛盾增加咧？我唔讲，嗯，我唔会讲你哋破坏啦，其实吓，啊，因为你哋嘅出发点其实系好噶嘛，系，啊，但系如果你好似郭少杰呢啲咁冚家铲，你抱住呢啲咁嘅心态去做嘅时候，结果系咩啫？闹交咯，无日无之地去闹交咯。即系老实实啦。其实咧，一开始嗰阵时咧，其实好单纯嘅成件事。系啊，非常单纯。即系我又唔可以话喺入个大台之前系比较单纯啲。系，即系感觉上系真系你冇咁多点讲咧？我又唔想赖落啲政党度。定性，其实你过去佢哋嘅表现系有影响啦。你话，但系其实你即系大家其实系再谂深一层，其实当初点解呢个运动咁成功，其实所有嘢都系自发啫嘛。系啊，咁你其实你同埋你要认所有嗰啲，即系你话左教又好，或者大台又好，或者泛民中人又好，其实你要认清一样嘢，就系你每个人都会有，即系今次嘅运动，其实个人意志系非常之强，系吓，你系要对每一个人都好有信心，佢嗰个人出嚟系佢出嚟做乜嘢，佢个目的系乜嘢，佢个承受力系几多，佢全部自己知道嘅，嗯，其实唔需要系你哋去指令。就算系你有大台系可以发号施令嘅话，其实你只要做嘅就系去协调嘅啫。嗯，吓，啊，你唔需要去发号施令嘅。而啲所谓嗰啲斗策队嘅话，亦都唔需要去向任何人发号施令。其实你都系喺嗰度系协助
呢个运动嘅啫，更加唔好拿住个所谓嘅斗策队嘅臂章走去否定任何人咯，好捻讨厌啊呢个行为。同埋，若果有即系你戴住臂章嗰啲，若果系有人唔满意嘅做法嘅话，其实呢个系正常嘅，因为譬如好似我咁样，我上次我见到个呢、这个啲斗策队嘅臂章，我见到有人喺侧边闹佢哋，其实你唔可以怪人哋点解闹佢哋，嗯啊。因为那个斗策队的人就叫那班人坐低。嗯。那班人就不坐。就闹返佢闹返佢点解我要听你讲我要坐低。其实呢、这个即情何以堪呢，见得戇鳩啊，其实系、啊。你真系叫人坐低做乜撚嘢啊，你。其实明明就系、是、因为那个位置就系唔知喺嗰、那个即系出金钟岛嗰个位置。就啱啱金钟岛清咗嗰日啦，咁我都比较紧张少少。哦，系我嗰日系。系啊，咁变咗喂，咁有啲人系真系可能你抱住个警戒心，我企低喺度准备嘅，其实我觉得可以理解啊，非常可以理解啊。咁但系若果点解你用咩理据去叫人坐低先？难道前面有个荧幕，后面啲人要睇？你唔系啊嘛，系咪先？系，即系每个人，就算你净系好简单，你顶铁马嘅呢个行为，你都可以有千百种方法去做。我点解一定要听你嗰个呢，吓、啊，而系你，即系你极其量，你做咩啫？你 OK， 你作为个斗策，如果有人去顶铁马咁讲，吓、啊，千百种可能性，你觉得呢样可能性唔 work， 你咪提下人咪得咯。或者系劈档，可能去到非常时期，可能真系有差佬嚟清场啦。前面嗰啲需要任何支援噶，咁你咪负责带信息咯，或者系负责去帮后面物资站去点样传啲物资去前线咯。其实我觉得如果你话斗策队嘅作用，其实我觉得系反而系呢啲时候可能起到作用，或者系好啦，冇事发生嗰时，你金钟你见好多嗰啲咩通道又要跳上跳落，咪你咪喺嗰啲通道位帮人扶即系扶上扶落咁样咯。我觉得做呢啲 OK 嘅、哦，或者系点样教人去点样将垃圾分类啊，我觉得 OK 嘅、哦，咁样呢啲、并唔系话教你应该喺呢个位置你应该坐定企啊嘛。系啊，并唔系教人话，喂，你龙和道唔应该冲啊，应该而家就系维持呢个核心地方啊，金钟呢个江乐道中个位唔系咁样啊嘛，更加唔好走去开口埋口走去同人讲话冲嘅就系鬼，系好捻黑人憎真系。唔系，如果冲嘅就系鬼，其实你翻喺度都全部都系鬼嚟嘅。系咁啊，咦？咁我哋依家可能，譬如我哋依家讲咗五十几分钟吓、啊，我哋又等下，我哋休息下先吓、啊，我哋翻嚟我又讲下嗰个。咁如果冲龙和道嘅人真係觉得有问题呢，冲龙和道咁点先，好啦，我哋休息返嚟再讲。今夜到江乐道中一起瞓，这是我最可负担的租金，以后会否改变都不要问，起码这夜你我同行，到处也是睡醒了的人，只怕洗手间不太近，相连智慧路灯，防盗使你我心更近，大会的咪可否细声一阵，我听不到爱人的声音，我将记得面前黑社会的布阵，曾经一晚夜无使我看你更真，还有弄我都站最前的女生，草地跑过的脚印，对不起这位市民，我知我阻碍你很难分，但我也是为这下一代人，我也无愧于心，清场我或会走人，然后马上又来分，喂，回来第二节
啱啱听咗一首歌，唞啖气下下火啊，系啊，饮啖水先啦、啊、太怒气啊，系太激进啊，系啊，系我呢都系鬼嚟啦，呢啲嘅鬼嚟啊，讲嘢咁大声吓，咁头先又听咗 My Little Airport 嘅今夜到江落途中一起返，咁、又唔使多讲啦，呢首歌解释晒所有嘢啦、其实佢一句歌词咧就话咧，好过瘾嘅，吓，佢话我 exactly 我唔知佢点唱啦，咁就话其中大概就系话大台嘅声量就阻住佢哋谈情，系咪噶？类似啦，类似啦，吓、类似。哎，我睇下先。你唔好话人哋讲呢啲咁嘅歌词，咁样就出自热狗嘅手笔啦。咩啊？睇下先。大会的咪可否细声一阵？我听不到爱人的声音。哦。咁啊，事实上，即系所谓嘅金钟嘅大台咧，咁啊，佢啊真系几雷嘅，每晚就。咁我觉得呢个都系一个问题嚟嘅。咁即我觉得系问题啦。可能金钟嘅朋友未必觉得系啦，吓。咁因为始终你即系有去过金钟人都会见到，除咗大台之外，其实仲有唔同地方都会有人喺度即系分享啊，或者系总之系有大声公讲嘢啊，或者揸咩讲嘢啊。其实但系当你个大台讲嘢，即一开始去所谓嘅集会嗰时咧，其实啲声已经遮过晒佢哋嘅。基本上佢哋要停啊、OK， 系啊，呢个其实都其中一个影响。其实另外我谂到一个点解佢要成立大台嘅，即系呢个大台嘅成形系个助力，其中一种助力系咩咧？就系、一啲每晚都会去，但系唔会喺嗰度瞓嘅人咯，每晚就系大家都会喺嗰度，即系佢好似每晚都有一个集会咁啊，系吓，咁佢就会聚到一班人喺嗰个地方嗰度。听大台讲嘢，咁好啦，到11点到10点11点我花几份啦，咁第二晚咪再嚟咯，第二晚放工我又再嚟、但就唔会就未必会喺度瞓，即可能系主要会 serve 到呢啲人咯，可能系唔知我估嘅嘢，都系嘅、你只能够即正面咁睇，呢个系佢个作用啦，都系 cool 到一群人啦，咁好啦，上。其实琴日系一件好大嘅事嚟嘅。未住，我又企翻喺大台嗰方面讲少少先，企翻大台嘅立场又讲少少先。即系如果你哋系觉得冲龙和道嘅系鬼啊，再扩大嗰个占领范围嘅就系鬼，唔啱破坏运动的话。咁我又真係要必须要俾少意见你。呢一个意见系嚟自咩呢，就係话嚟自过去呢接近30日嘅人都冇去过任何留守嘅现场度留守过嘅人，即係我所睇到嘅意见，就係话过去呢两个礼拜的而且确成个运动嘅讨论系冷却咗好多喺呢个社会度。係呀。我相信大家都感受到，嗯啊、不过你哋喺现场嘅人、啊，尤其是你哋喺大台嘅人，每日都要 update 一啲嘅资讯俾大家，分享一啲嘅故事俾大家嘅时候，你哋仲可能觉得呢件事喺社会度好炽热，嗯，系，我系好担心有呢个落差，你明唔明白？即系明明喺呢个社会度，喺呢一方面嘅讨论，喺呢个雨伞革命。嘅讨论经已系冷却咗好多，你哋呢班人仲谂住抱住一腔热血咁样，哇！寻日啊，即系嗰班又有人鬼鬼祟祟想冲龙和道啊，破坏运动，你仲喺度讲，仲喺度徘徊喺呢啲咁样嘅口舌之争嗰度，我好担心出现呢个情况。咁加上就系话，如果有人去提出，譬如要扩大运动。扩大占领区，冲龙和道，又或者喺中环度游击啊嘅时候，喂，我真系必须问一样，有咩问题？有咩问题？系吓、啊，你话冲龙和道，如果俾佢哋冲到，俾佢哋占到，你咪由佢哋占咯。系啊，啊，
同你哋嗰个大台冇影响㗎。嗯。冇影响㗎。全香港嘅市民边个觉得应该 support, 应该支持嘅咪去帮手囉。係啦。送物资落去囉。嗯。啊、等佢等呢个新嘅占领区承认囉。有咩问题，我睇唔到有啲咩问题。你话系咪会挑衅到警方啊，过去呢两个礼拜旺角嘅故事就话到俾你听，你点样先至会挑衅到警方，戴面具闪灯戴头盔戴头盔啊，戴眼罩保鲜纸拎住把遮都系挑衅紧警方嘅，原来。是。啊，根本就唔存在，就係话边一个行为会挑衅到警方。就算 OK, 我冲龙和道，我真係挑衅到警方。咁都係对付喺龙和道嘅示威者啫。係。关你大台咩事，即係你会觉得就係话啲差佬，你班扑街啊，敬酒唔饮饮罚酒，我唔撚搞鸠你，你嚟搞鸠我龙和道啊，今晚同我清撚晒佢。你系咪觉得系会咁样啊，呢啲系你系咪睇武侠小说睇啲癫捻咗你啲人。激嬲任我行。系啊，系、啊啊、你激嬲佢就嚟搞鸠我哋㗎啦，咁啊。唔系啊嘛。佢要搞鸠你佢使乜等啊。啊，你知唔知点解佢今时今日佢都未会嚟搞鸠你啊。啊，就系、是、有几个地方牵制住啊嘛。讲咗好耐㗎啦呢个。系。啊，如果得翻你金钟嘅时候，佢搞搞你系咪好捻容易啊？早就清咗啦。如果冇旺角铜锣湾，你早就清咗啦、啊。即系如果你话有人去扩大嗰个运动，原来系会破坏到呢个运动嘅，对唔住呢一种讲法，我完全唔能够接受咯。嗯，你亦都讲唔通啊嘛。你只能够就系去，所以佢哋到最尾就只能够标签咩啫？搞事，分化吓、啊，你嚟占领龙和道。就即系话我唔啱啦，嗯，你即系话我呢啲要和平留守嘅人唔啱啦，你只系嚟挑战我啦，屌你老味，讲到尾咪就系咁啫嘛，其实呢一班人，我话过企喺佢哋立场讲嘅，讲下讲又屌鸠咗佢，点啫，冇办法。其实你话话大台啫，其实你实质就系大会，因为你其实你系导向咗一啲嘅参与者，其实条路应该点样走？系啊，系啊。其实因为你即系讲好多次啦，你所有都自发噶嘛，你就算你任何嘅升级嘅行动嘅话，都系自发嘅啫。咁若果呢个自发嘅行动失败与否，即系成功失败与否嘅话，都系参与者自己负责翻。系你唔使上身嘅、哦，系都唔关你事啦。如果你觉得与你无关的话，都唔关你事啊。你但系若果万一真系成功咗嘅话，你又唔好。你又唔好点样去邀功啊，又成噶咯，你又唔好马后炮噶咯、啊。其实我觉得啦，我即系你而家任何一个建议嘅升级行为，即系升级行为咧，即系升级行动咧，其实唔可以完全否定嘅。嗯，系啊，因为其实你所有嘢你唔做唔知啊嘛，即系等于冲锋落到钟嘅话，你唔冲点知可行？系，系咪先？喂，呢啲都系试翻嚟啊嘛，辛亥革命试过无数咁多次先成功啊嘛，嗯、啊，你唔担保一日突然间你立法会开紧会，突然间嗱假设啊，嗯、有群众冲到入去占领咗、嗯嗯，啊，可能隔几日政府就跪低，你预计唔到喎，你完全预计唔到啊，因为点解会有咁嘅结果，就系因为人做啊嘛。系，你唔做唔知，你冇可能永远都系守株待兔噶嘛、嗯。你有时可能你要出击，你有时守。另外，其实另外佢哋又系另外一种虚伪系咩咧？仲记唔记得嗰晚暗角打镬嗰晚咧、嗯？之前咪啲人冲咗示威者，唔系啲兄弟冲咗出龙和道，然后咪围住嗰班警察喺个隧道口入边嘅。当日嘅兄弟系冇俾人谴责过嘅，系有冇人话过嗰一班系鬼？嗯，吓、啊、嗰晚嘅冇咯，冇人提噶啦，嗰晚啲嘢净系提咩啊？咪就系提有一次嗰日咩啊？边晚啊？屌，我都唔记得啦。咪提嚟提去嘅都系
之后话打游击，戴面具，嗯，啊，冲喺龙和道跌散银，闹嚟闹去都系嗰班啫嘛，系，啊，嗰晚吓围住咗班警察喺隧道入边，吓，啊，然后攞坑渠盖走去做路障嗰班咧，嗯，嗰晚嗰啲人系冇人闹噶，系，你又睇到呢班人又几靓咁虚伪啦，嗯，啊，咁当然你话。啊！嗰班人都冇戴面具，佢戴口罩啫，可能系咁啦，唔知啦。咁啊，咁啊，所以即系我系依然系坚持地觉得，就系话大家觉得应该做嘅就尝试去做，系吓，啊，即系唔需要去理你话有冇人去反对，有冇大会去阻挠吓，啊，我觉得系唔使理，即系就好似嗰日星期六，你话你要想去。占领呢个政府总部，你咪尝试咯。OK，final 出到嚟嘅结果，原来系唔够人，嗯，吓，啊，咪即系代表你哋呢件事系唔够人支持咯，嗯，唔够人支持咯。咁你呢件事唔够人支持，但系代唔代表呢件事错先？吓，啊，唔一定咯，吓，啊。所以呢个咩啊？哦 ，OK， 咁啊。别咁边样先啊？民阵先定系游行先定系动植物公先啊？咁啊，动植物公园啊，系，啊，星期六啊，系啊，系啊，咁啊系啦，星期六公园咁就唔系星期六公园，咁啊星期六亦都发生咗另外一件事啦，系咪高登吹计？高登吹咗个 pose 吓，高登出咗个 pose， 咁佢就叫人去呢个动植物公园，系佢为咗话行动升级，系礼拜即系上个礼拜六嘅三点钟，嗯，上呢个动植物公园。就举散，嗯，啊，就撑散，啊，咁就即大肆张扬啦，嗯，咁你差佬亦都好紧张啦，系，成个公园都系人，冇错，即系五步一哨，咁我十步一岗，我又上翻啲 forum 睇翻啲片啦，咁亦都有啲记者拍咗啲片啦，咁就人又唔系好多啦，个差佬真系好多。差佬真系好多，差佬真系超多，每个转弯位你都见到警察，即系每个路口位啊、出入口位啊、凉亭啊，全部都差佬嚟嘅，即系已经唔计便衣，系已经唔计便衣，全部都系军装嚟嘅，系亦都系有讲到啦，话有人入去公园里面啦，系要查身份证，登记身份证先俾入嘅，系。仲要嗰日撞啱落个雨，落雨啊，落住雨啊，都唔知都唔知啲途人点算啊？系咯，拎住把遮玩下手，又会俾人踩一轮咁样，真系担遮，唔担遮又揼亲，担遮又话你系吓，啊，有呢，這个话你黄丝带咁样，唉，点算咧？真系大镬，惊弓之鸟，惊弓之鸟啊！其实我真系我怀疑咧，系纯粹系。呢、這个星东即系唔系用纯粹都系玩嘢嘅啫，我觉得系，即系做下摇啊，等你啲差佬紧张下都好嘅。其实都系啊，系 啊， 啊，即系你估我唔到，系啊，你会老老实实真系有边个去啫？即系冇人去嘅真系。而系你一同我讲话去动植物公园，动植物公园系啊，我都怀疑咯，奇怪，动植物公园去系你系都去礼宾府啦，少少你去嗰度真系。冇乜作用喎、啊。咁可能如果真係要吹鸡嘅话，即係去一个比较九唔搭八嘅地方先吹鸡后行动都 work 嘅。但係成队兵操去。啊係啦，再跟住就一齐喺马路跌散眼咁样、啊、即係呢啲。係啊係 啊， 啊。你即係你又唔一定话唔 work， 咁但係起码一样嘢就係话原来一啲咁简单嘅一个咁样一个吹鸡嘅行为都惊动到啲警方㗎喎、啊。係。咁、啊、样。都会咁容易动摇㗎佢哋。咁星期六呢话说呢我睇新闻嘅时候呢佢就话系民阵嘅星期日嘅游行呢系唔、嗯、批嘅。我唔批㗎。我唔知星期五定星期六啊话唔批嘅警方话唔批嘅。佢、嗯、我相信佢哋迟嘅最大理由就系话因为经常过去民阵所搞嘅游行都话咗俾我哋听就系话民阵系控制唔到人群嘅。嗯。吓、啊，即系譬如每次游行，可能都会有一啲人嘅，譬如留守啊，系、啊、有啲嘅冲防冲下冲突啊，吓、啊啊、会发生跨过埋另外一条行车线啊，系啦吓，咁啊佢就话你民阵都控制唔到人群嘅，吓、嗯、咁、啊、即系呢一种讲法就同呢、這个
香港电台话呢个李思嫣啊，嗯，你都控制唔到你呢班蓝丝带，咁所以我拒绝你哋去进行采访啦。咁即系咁讲法，佢迟呢个理由，下年七一都唔批噶咯，佢可以，可以噶、啊，可以噶，控制唔到咯。啊，所以咪就一次证明就系根本你等佢批系多鸠鱼咯。系啊。吓、啊，总之我哋下次就总之七月一号下昼三点钟去维园野餐。系咯、啊，喂，总之喂，基本法赋予我哋集会游行示威权利噶嘛，我哋有冇违，我哋冇违宪啦。系，所以呢个不反对通知书嘅呢个申请根本就系、是、多余嘅。系，咁啊，咁啊，但系结果咧，我又批、啊，系都批、啊，唔知点解、啊，结果都系批、啊。佢唔批唔得啦，你明知都照行啦，多余。我。因为我又相信咁啊嘛，你唔批个反弹就重大。另外一样嘢系咩啊？保证少人今次系啊，咁事实上真系少人。系啊，我相信民阵系，我相信有民阵系都心知肚明，系系少人嘅。嗯吓、啊，结果系民阵公布五百定四百几咁上下，五百，民阵公布五百，警方公布七百五，系啊，真好搞笑。唉，真系人太少又唔识数啦，可能真系好难捉摸啊！屌，你哎呀扑街！我平时数开几廿万噶嘛，屌几万人噶，我平时数开，突然间俾几百人，我数唔识数，即系佢可能佢拉散咗，即系冇咁逼啊，系条龙冇咁逼啊，我突然间唔识数咯，好好笑，我觉得呢一件事。咁但系其实一开始咧。我喺新闻度听到就系话民阵话要星期日快啲游行咧，我都真系我心入边都真系屌咗声啊！嗯，系啊，我搞咩？喂，你要个诉求，其实喺占领区里面已经系唔系咯？出嚟就已经系表达咗个诉求啦。呢、這个就系我哋讲嗰个嘢，点解个运动会倒退噶？系咯，我哋出嚟已经系用犯法不惜犯法去霸捻呢个马路去表达我哋个诉求，我哋又翻去走去进行呢个合法嘅游行。你唔觉得好搞笑嘅咩？呢个次序，唔系冇办法啦。民阵，你除咗识搞游行，再搞咩？啊，仲要系必须系合法，系啊。唔系你佢犯法嘅游行，佢唔识搞。搞呢次嘅游行系证明咗佢哋嘅存在啊嘛。啊，系提一提大家，系提一提大家，仲有我呢个组织嘅，系啊，民阵嘅喺呢度啊，我哋嘅游行系合法噶，咁样系嘛？屌，即系你有呢个真系，我系觉得好奇怪。你话相比起你话学联要上京、嗯啊、我都仲觉得某程度上如果佢讲得通嘅都可以话系向前行咗步、嗯、啊将呢个运动向前行咗步。因为我个感觉系咩啫，你学联佢哋之前一直就嗰个对话开始同林俊我嗰个对话开始就系话要做嘅嘢我做咗啦。啊、即系你又唔能够话学联咩都唔做啊嘛，因为系、啊、即系可能在于政府嚟讲啊，你话可能因为你政府可能佢已经觉得系话呢一成件事啊系学联引起嘅。如果你唔系话当初罢课，嗯、啊、如果唔系你话嗰日要搞啲咩集会，唔会搞成咁噶。系、啊、你唔喺嗰个政府总部出边啊，又或者去占领再夺重夺公民广场嗰晚，唔、嗯、会搞到今时今日咁嘅。系、啊、可能政府佢一直嘢都系咁啦。咁但系你可能在学员嚟讲，喂，咁既然佢嘅矛头又指向我，我又真系不得不用尽我所有我能够做嘅方法去表达我哋嘅意见。如果你都唔俾，咁啊真系冇计啊嘛。嗯啊，咁但系依家佢哋一日都仲谂到。有方法可以行，佢哋都焗住要做咯，可能系咁啦，可能啦，嗱，我纯粹估嘅啫，即系 keep 住呢个呢场雨伞革命嘅动力啊，系人占领紧嘅人，可能就系学联嘅筹码，嗯吓、啊，但系一方面就话我要你哋要继续有呢个筹码，另外一方面就话我要不断去行动，嗯，去进行另外嘅一啲行动。你唔能够俾到政府一个口实，就系话，即系你哋吓倾埋啦，即系冇得倾啦。嗯，啊，即系佢又唔想，可能啦，真系纯粹断估嘅啫。我吓咁、啊、你话民阵，你去搞呢个游行吓、啊，你真系除咗话俾人听，喂，我民阵仲喺度噶之外，我真系睇唔到呢一个游行有啲咩实质嘅
作用咯。嗯，啊，五百人，啊，喂，好，其实你唔好话你预咗人少啦，系好捻彩人少啦。嗯，啊，啲人你要与其叫啲人去游行，你叫啲人去占领区啦，仆街，系 啊，我真系唔明白你去搞呢个游行嘅，即系搞你做乜捻嘢？嗯，啊，你又即系你又冇威胁性。你分钟俾嗰啲反占中嗰啲人就话你咧，你睇，咦就系话呢个运动啊，你睇你热情冷却晒啦，得五百人，得个五百人出嚟游行。嗰日佢哋唔知早轮又喺间蓝丝带，又有一晚喺边度啊？顶啊，唔记得啊，又唔知喺边度搞人哋吹鸡都六百人啦，唔系四百定六百咁上下噶好似。我嗰个咩有个集会唔知咩啊系啊青年琼嗰个嘛系 啊青年我坐喺度嗰啲咩嗰啲大部分都中年嚟嘅咩顶级二世祖咯我阿方睇光 啊好啦好啦顶个顶级方系顶级二世祖啦顶级二世祖仲、有一堆阿叔坐晒喺地下咯系啊青年咯 啊代表青年啊真系不知所谓呢班咁啊不得不提啦，有一晚嘅冲突啦，吓、喺旺角区嘅，又喺旺角。上个礼拜三系咪三啊？上个礼拜三，三上个礼拜三嘅啊，第一波嘅冲突系十一点一月五号，系啦，十一月五号嗱，十一月五号有段股嘅，嗯，就系同呢个 Visa 面具有关嘅，系冇错冇错吓。咁啊，十一月五号话说咧，就系呢、這个。嘅 V day 啊 ，V day 系啦 ，V day 咁啊，同呢个电影其实唔系电影啦，呢个系一个绘本小说嚟嘅，系啊，就亦都系仿照呢、這个历史，系，亦都真系有个历史 support 嘅详情，你可以睇翻我哋嘅专业，系啊，我哋有专人阿 Billy 曾经将呢、這个将呢件事 post 嗰次出嚟嘅，咁啊，十一月五号就系嗰个故事入面嘅一个叫做。炸毁国会大楼系啦，系炸毁国会大楼系啦，嗰套戏入边就系成个大笨钟炸捻咗咯，系啦，一街都系 Visa 面具，系冇错，啲军队嘅全部系唔敢喐咯，系因为人太多，系啦，投降嘅军队系，我记得有一幕嗰幕系直头系啲军队想开枪，系，但系见到人太多啊，唔敢开啊，系由得佢哋喺侧边过，系啊就系、是、11月5号，咁所以之前咧就有组织啦、其实系咪匿名者佢哋嚟噶？我都唔知边个组织，我唔记得边度睇过啦。就系话号召群众11月5号夜晚，戴起面具，喺各大占领区出现集会，咁嘅意思。咁变咗嗰晚，其实喺各每一个嘅占领区度都出现咗戴 Visa 面具嘅人啦。都几虚撼噶，其实佢我睇报道啦，我睇报道就大概百零人左右啦，系咁就首先喺金钟唔系三区加埋呢、這个我唔确定啊，就初就喺金钟嘅占领区出现先嘅，咁就即系巡游咁样啦，跟住一路行去中环，跟住行上兰桂坊咁样嘅，哦系，沿途都有啲差佬傍住噶啦，其实系。即系有啲又借啲系过马路嗰时就跌散眼啦，咗喺度啊，系啊，跌亲啦，跌亲啊，跌散眼啊，都借啲嘢叫做即系引起一啲嘅混乱啦，制造到制造少少混乱啦，令到警方疲于奔命啦。其实都系尚算我香港尚算冇料到嘅。其实以 Visa 仔嚟讲咧，其实嗰日系冇做过任何嘢咁滞嘅，系纯粹系因为依日 V day， 所以就系、系。跟翻个传统系出嚟，我觉得可能系佢哋冇事前去详细地去组织过嘅，又或者系暂时即未有机会落手，系纯粹号召咯，系啦，亦都可能暂时未有一个共识，去有啲咩更加好嘅方法可以令到行动可以升级咯吓、因为相比起你话呢个戴起 Visa 面具嘅人挑衅到警察，我相信。更加麻烦嘅系挑衅到大会，唔挑衅到大台咯，金钟嘅大台咧，直接你一同佢哋有争拗就好捻烦嘅，你都知道。因为你始终吓唔俾人戴面具噶嘛。系咯。咁其实就喺
金钟啊、中环嗰边都冇乜事发生嘅。嗯，系啊，其实嗰晚嘅旺角冲突咧，其实同 V 杀仔系冇关系嘅。嗯，系完全冇关系，所以纯粹系咁啱嗰日发生嘅啫。啊，但系佢哋都有落到旺角嘅。嗯，啊，咦，系咪有一张相系有个着背心嘅 V 杀厮打？系，都几好身材嘅。跟住喺高登就话呢个 Visa 真系有样有身材。系啊，我记得我都有睇过呢个报，有样有身材话咁又其实就反而 Visa 就冇嘢发生啦。咁、嗯、但系就嗰个行为就真系触动到紧张噶，系紧张噶，系啊，差好紧张噶。你都见到呢个四点钟许 Sir 啦。就话话即系有 Visa 搭地铁啦，系就话佢呢个行为咧就会吓亲人，系会引起恐慌，引起恐慌，咁又即系万圣节点算咧？唉，同佢哋讲常识啫，好辛苦啊，其实。咁如果病咗戴口罩咁点算？系啊，咁呢啲又唔讲啦，呢啲废话又系吓。咁、但系嗰晚就即系。警方就好明显系有少少方寸大乱嘅，系经过咗，因为其实当警方再引发起系警方引发噶嗰一轮嘅冲突之前咧 ，D V 杀面具已经好多系，其实我见唔到再有 V 杀面具喺现场喺旺角出现啦。其实嗰阵时冲突嗰阵时候，我就我所见啦，或者系我睇片咧，我都唔见有 V 杀面具嘅市民喺度。咁、就有一个啦，有一位佢好似姓龙啊，嘅叫龙哥啊，阿龙啊，阿龙佢叫阿龙系嘛？唔系影相嗰个好似唔系叫阿龙系嘛？俾人打爆鼻嗰、那个，嗰、那个叫阿龙。唔系打跛脚嗰个叫阿龙。啊系 ，sorry 跛脚嗰个叫阿龙，系俾、人打爆鼻嗰个边个咧？咁其实事源系打爆我鼻嗰个先嘅。系啊系啊，十一点几啊，系啊。咁就话说佢就用呢个手机嘅灯啊，强光啊，嘅强光啊，就照住一个警察啦。嗱、根据佢嘅讲法就系话，因为警方有人拎住个 cam 影住示威者，系咁其实佢当初佢用呢个闪灯目的就系去照嗰个 cam。系令到干扰佢啦，系啦，干扰拍唔到。咁至于你话呢一个行为涉唔涉及阻差办公呢，我又觉得好值得商榷嘅。系吓、因为如果系，你就嗌佢唔好照个 cam 啦。嗯，你又唔系屌鸠佢唔好照个 cam， 你屌鸠佢唔好照阿 Sir。嗯，咁即系点呢？咁但系嗱，当然我又持平翻少少，就我又戇鳩下啦。嗯、我可以发觉持平系戇鳩嘅行为啦。我又戇鳩一下啦。咁你话你拎住个手机嘅闪灯去照住个 cam 同照住个警察，其实实质上嚟讲系冇乜分别啦。系啊，咁即系话喺呢一件事上面系必然成为到个冲突嘅。嗯，你话你即系如果你要我持平戇鳩地去讲啦，系你拎住个闪灯向住警察，咁佢梗系火噶啦，系、咪？咁佢火佢就屌鸠你啦。咁但係好啦，就圣言我哋之前我直耶稣所讲啦，好多坊间亦都好多人去提出咗啲理据啦。乜你啲警察 EQ 咁低㗎咩？係。你哋受过专业嘅训练。即係你唔好同我讲喂你又试下我攞眼灯照住你啊。喂你试过啦。嗰晚 ,19 号血洗旺角嗰晚、你咪拎住支电筒周围照，问人系咪黑社会咯？嗯，啊，周围人照就屌鸠人，唔好搞事咯。啲人喐一喐，你咪立棍殴鸠佢咯。你哋做过啦，同埋呢个唔可以理据，因为其实身份问题啊嘛。冇错啦，因为你系手握公权力啊嘛，你系一个执法者啊嘛。系、你唔同我哋普通市民啊嘛，身份根本就唔对等嘅。你唔可以攞呢样嘢同我喂你够照我啦咁样、你唔可以咁样讲噶。系，咁、就结果就系嗰、个有个人就俾人打爆咗个鼻。嗯，缝咗七针啊，三针啊 ，sorry 啊，啊唔系 sorry， 嗰个日本选手缝咗七针，我捞乱咗。吓、日本选手缝咗七针，即系溜冰嗰、那个，溜冰嗰个系啊，系咩？系啊，俾个支那嘅运动员就喺个练习期间就撞爆咗个部位，我唔记得边度，好似下巴定系颈个位。但我睇过好似系话缝咗七针，
佢可以继续比赛噶，佢之后继续比赛，包住个头继续比赛。哦，哇，咁大镬！系啊，之后就到最后攞第二啦，因为但系佢系世界排名第一嘅。哦，系、okay。佢又逢咗七针啦。另外，强、okay。 光男咧，即系有报纸佢叫做强光男啦，就连咗三针，系啦，啱啱喺个鼻嘅中间个位，我见到。系啊，即系个鼻连住人中嗰个位。系啊，系啊，系啊。咁连咗三针，咁其实就系因为呢一个场面引发，因为连新闻都影到啊，连无线新闻都影到，但系影到佢俾人打，嗱影到佢个鼻爆晒，佢成面都系血，推去埋个脑浆位嗰度，六七个警察揿住佢。嗱呢样其实又系另外一样好令人讨厌嘅一个行为。我见到一段片，应该系捞嘅新闻片段嚟嘅，系咁就即系打过，即系所谓嘅。拘捕过程即系爆血之前嗰啲过程我睇唔到啦、嗯，我只系睇到佢推佢老将，揿住佢，将佢双手屈向，系屈向后，就有四五个揿住啦。咁之后仲有个便衣行埋去喺佢背脊度系咁咆哮嘅，系不断哮叫嘅，系就我听唔到讲乜啦。但系就你见到嗰个警察嗰个表情同埋佢个嗰、那个。那个面貌呢，其实佢嗰个差佬系你失控。系。系啊。系。咁其实你想下啦，已经系一个被制服毫无反抗之力嘅一个示威者，已经系流晒血㗎啦。嗯。佢亦都系冇尝试反抗啦。系、啊。咁已经系上咗索带，好唔知上手向上索带啦。其实已经系基本上已经俾你系完全制服咗啦。点解仲要系继续有四五个埋去揿住呢，加上后面仲有一个人系不有个便衣差佬不断系向个咆哮呢，仲要系你当时已经有成四五个警察已经系制服中、嗯、向呢个人进行紧一个制服嘅行为，惊咩呀你？系咯，啊你四五个警察，难道你哋会觉得你四五个警察都制服唔到佢一个？即系你觉得佢会突然间发狂，然后喺身上面揞出一啲好卵危险嘅嘢出嚟，走去咪鸠你哋？你讲唔通嘛？意思即系你哋系，即系又系必须讲，你哋受过专业训练嘅警察咯，吓、啊、你唔可能你去将所有嘅示威者都系当做系受过专业训练，即系可能就系根据炮特系啦，受过海炮突击队嘅海军陆战队啊，唔通你咁样你好核突啊？喂，你系咪更加显得你哋虚怯咯？系因为再点解我哋成日话你警察暴力啫？就是因为你哋系受过专业嘅训练，而我哋作为市民，我哋乜都冇噶嘛，我哋极其量咪食过两下椰汁、嗯，你威极都系咁啫嘛，系嘛？你跆拳道黑带啦，俾到你，但你一个都打唔到你四个系嘛？同埋唔通佢真系够胆向住你 turn a kick 咩？扑街！冇错，系咪先？即系你讲唔通嘛？如果佢真系向你 turn a kick， 嗯。哇！我又真系唔介意你十个警察走嚟去制服佢啊！呢样又好合理、啊，系咁，但系佢冇啊嘛。因为就我哋所见到去到现时为止咧，即系四十几日啦。嗯，即系我冇见到任何一个画面，甚至乎喺呢个咩向警察致敬嗰啲 page 啊，或者咩咩斯达嗰啲 page 啊，我都见唔到一个画面系示威者打警察啦。极其量系咩呢？我好有印象嘅有一个画面就系警察拎住盾牌。已经行起咗支警棍、嗯、一字排开、嗯、大概隔咗一米多啲啦、嗯、就係、是、遮阵啦。係。吓、啊。咁嗰时係点呢？遮呀梗係怼向前啦，而啲警察呢就好似走去撩啲猫咁样呢，走去咪剥嗰啲遮。有啲遮呀向前剥咁样囉。係啦。咁就唔知点解就短兵相接起上嚟。咁、嗯、我的而且我係见到呢有人呢将把遮掉向警察。係。呢、這个事实。係。呢、这个事实系咁，但系你哋有盾牌噶嘛？嗯，我想讲嘅系你哋有盾牌噶嘛？即系就正如你点解攞警棍咪落你遮度啫？嗯，咪就因为我有遮啫嘛。如果唔系，如果我乜都冇，我拎开走晒啲遮，我咪就系人企喺度咯。嗯，你咪剥落嚟先。系，系呢个意思啊嘛。同埋先唔讲抌遮嘅动机啊，其实就咁抌把遮向即系向一个人咧抌把遮，其实个伤害性系几大先？首先有几伤有几大，性几大先。其实唔好讲你有一个全身装备啦、嗯，警察你戴晒头盔，有晒盾牌，先唔讲。就算我系一身赤裸一身啊，你等阿姐过嚟，
我最多拆损少少啊。系，又或者你试下，你又唔好用警棍卜我，你试下攞警棍掉我嘛。系咯、啊，喂，呢啲常理嚟嘅，逻辑嚟嘅呢啲。其实你唔好同我讲话靶子有几咁伤害性啦。系，即系你有盾牌噶嘛？啊、你嘅防御工具系盾牌，唔系警棍、啊。而示威者嘅最大嘅防御工具就系嗰啲儿童软垫、箍手、头盔、胶樽、劳工。即系嗰啲个地盘佬头盔，头盔，系加把遮，你可戴个眼罩，戴个口罩，佢、可以防到啲乜嘢啫？其实咁就另外就有一个画面，我就真系必须要 mention 你去讲啦。就系、是、无线新闻 now 都有影到，系吓、啊、就系、是、原本警察同示威者系。大家系各自系对峙啦，可能系对峙啦。我用对峙啦吓，对峙。然后系警方一窝蜂向前推，系因为我镜头我见到嘅就系后一有示威者同埋有两排警察，系两排警察，即吓、而系喺对峙紧嘅示威者，其实为数都唔算好多噶。我画面见到佢唔系喺弥敦道嗰个位嘅，系啦，横街嚟嘅，横街嚟嘅，即系喺呢个亚街老街接近砵兰街个位。系个 background 系卖肠子嘅，我记得系个铺头系，即系小平洋嗰度好似啊，小平洋对面，小平洋对面系啊，小平洋对面系啦，对面。咁然后咧，你系真系估唔到，原来喺镜头以外系有第三排警察嘅。嗱，我唔敢讲有第四排啦，起码原来仲有一排警察系突然之间一窝蜂系向示威者拱啊！系啊，当时你冇盾牌，你系冇，亦都冇举起警棍，因为嗱呢一个其实系一个signal嚟噶嘛，我举起咗盾牌，我举起咗警棍，我就嗌，同埋我系话咗俾你听，你唔好乱冲，佢会举旗噶，系啦、你点会估得到？大家都。吓、双手两手空空，突然之间相撞、两班人突然间相撞、你最捻危险就系呢啲时候嘛，因为咁点啊？你警察撞埋嚟，我推开你啊，我推开你，我袭警、如果你喺嗰个时候混乱，你走嚟咪鸠我抽水，我又唔捻还得手啊，喂，你在于示威者嚟讲几捻蚀啊嗰件事，但系你就系咁样一窝蜂咁样冲埋嚟咯，其实我又必须要倒翻转啦。如果系示威者咁样推埋嚟去撞你哋警察嘅时候，讲真，你哋要打佢哋啊，你哋要甚至乎你哋掹枪，我觉得都大条道理噶。系，但系依家你倒翻转，先冲者系啦，系啦，你系明知一个咁样嘅情况，佢又冇盾牌，佢又亦都冇举起警棍，你突然间攞把遮怼佢啊，你呢啲又叫做袭击、啊，但系而家唔系，你又知啊？依家倒翻转，佢哋又乜都冇攞，系你哋突然间一堆警察，亦都系乜都冇攞，就咁样撞埋去。当时嘅情况系非常之混乱，系、我睇过一啲嘅人嗰啲 comment， 一啲报道入边嗰啲 comment 系曾经系人跌在地下，争啲俾人踩。系我亦都见到就系话有一个可能最真系跌咗喺地下，有个男仔佢跌咗喺地下，亦都系即刻一跌咗喺地下。五六个警察到啦，我觉得嗰度一窝蜂走埋去，就揿住佢落地，系揿佢落地咯。吓、我想问系发生咩事先？又系嗰个问题啦。点解系佢啊？你五六个警察，点解呢度嘅咁多人唔压你压咗系佢啊？就因为佢跌咗落地下，定系你认定咗佢系示威者？佢可能系路过嘅，当时咁混乱，你点知啊？系吓。你咁样令到佢，我听到佢嗌救命噶，系啊，点解系佢啊？你警察你做紧啲咩啊？你当时因为大家乜都冇嘛喺手度，喂，你话我拿住把遮，你都话你有目标啫，佢乜都冇喎、啊，嗰、那个人眼罩又冇，口罩又冇，头盔又冇，你走去揿佢落地下做咩啊？你真系乱鸠咁嚟喎，你哋系即班警察，系啊，咁所以即系你喺嗰个时候。呢啲歌晚系好明显就系、是，尤其是佢撞嗰个行为啦，系好明显就系、是、主动攻击啦，其实主动攻击嘅，系你哋引起，系警察引起混乱咯。我亦都睇到一段片咧，系我应该都系嗰、那个即系亚加老街嗰个附近，系就啱有个帐幕位嘅，
应该系嗰啲物资站嚟嘅。系，咁就见到差佬去步步进逼啲市民啦，跟住市民其实都举高晒双手，系一路喺度一路进逼啦，就系褪到个帐幕位，其实嗰啲示威者系冇得再褪嘅。系，其实苹果一部都有睇呢段片，嗯，系啊，就系冇得再褪噶啦。跟住褪到直流嗰嗰啲市民全部跌晒喺度，拱冧咗个帐幕噶啦。系啦，跟住之后拱冧咗个帐幕，系，跟住之后咧就之后个示威者再起身啦，举高双手已经，那个差佬一巴扯埋去。哦，系咩？好清楚，系一巴扯埋。咦，我冇睇到啊。咁另外有一个咧，就系俾一个白衫嘅差佬，嗯，即系比较高级啲嗰啲啦，就系掹佢出嚟，拖住佢出嚟，系啊，跟住拖唔系应该拖佢出嚟之前咧，其实嗰条友已经系其实扑咗地下噶啦，就怀疑即系之后就其实佢跌咗地下之后，应该系大概有七至八个差佬都围住佢，就见到好似啊疑似系脚步有动作嘅。哦 ，OK， 就怀疑系唔知系咪踢佢啦，系、啊，就其实你实质上睇唔太清楚，但系见到啲差佬系有动作嘅，系啦，但唔知系咪真系踢。咁之后咧就突然间有个白衫过去，即系白衫差佬过去就掹起条地下嗰条，就向后拖，嗯、拖到之后拖到个白衫差佬都失咗平衡，都跌咗喺度，系，咁自然个示威者都跌咗喺度噶啦，咁之后再有成差唔多十个差佬再拥埋去，做乜嘢啫？系，第一先唔好讲话佢。犯咗啲咩事？就算佢有犯事，系你使唔使啊？系呢、這个就系话，唔系乜你哋之前唔系一直都讲紧，你哋混乱嘅时候你执唔到法嘅咩、啊？当时够混乱啦，话个日混乱就系你哋引起嘅添，吓、嗯啊、你咁混乱，你点知嗰个系示威者啊？系你凭啲乜嘢有几个人走埋去揿住佢啊？系嗱、啊，我先唔讲你之后有冇拘捕。你事后有冇话要点乜？因为嗰个爆鼻嗰个咧，佢、嗯、结果系冇起诉到佢噶、嗯，放佢走噶。但系当然佢又好屎忽鬼地保留呢个起诉嘅权利啦。啊，咪就系咯。喂，乜原来你哋打到佢咁样，佢受伤嘅时候，原来你哋系冇证据证明佢系犯咗法噶。你真系叫做打捻咗先讲，我哋呢啲系纯粹好似咧，唔系其实你嗰个画面俾我感觉咧，其实系好似我以前中学嗰阵时读书嗰阵时咧，嗯，好兴违例噶嘛，系唔系？我啲差佬咪似侧边执鸡嗰啲咯，个人硬两脚嗰啲，喂，你啲系咩啫？你只虾弱者咁啊，净系声，指住自己有权力，咪咯？喂，你真系你丑唔丑啊？其实呢个情况咧，你边？唉，呢、這个法治同法律都可能都冇时间讲啦，四廿三分。但我想，因为我想讲呢个先，我突然间谂到。话说我寻晚咧，唔系前晚咧，我睇咗《逆权大状》啊。啊，睇咗啊，好睇哦。系啊 ，now 播啊，因为啊耶，正 now 播，我睇咗《逆权大状》嗰个场面，即系我一路睇嘅时候咧，我心好捻寒，你知唔知啊？系，我心好寒，尤其是经历过之。呢四十几日咧，每日我睇到每一个冲突嘅场面咧，都同嗰个电影个画面重叠咗。系啊，好似系啊，好似。重要系咩咧？我尤其是佢哋嗰个审讯嘅过程，系审讯嘅过程。我突然间谂过嗰样嘢系咩？如果依家呢一个雨伞革命结束咗，我先不论我争取到啲乜嘢，又或者到头来我食白果得个吉啦，总言之。完咗，好多人俾人秋后算账。嗯，个情况可能就系咁噶咯。系，啊，而系佢哋喺嗰个法庭上嘅歪理，啊，包括系咩啊？就系、是、你哋梁振英，你哋呢班人成日都讲嘅，话你班人破坏法治，啊，你话呢话你哋喺度吓，每日喺度违法，你话咩？你破坏法治，你对于你哋。嗰、那个对于政制嗰种粗暴嘅暴力，嗯、你哋只口不提，系你就不断系斟酌，就系话你哋破坏法治吓、啊，你哋破坏香港嘅治安，乜乜乜讲呢啲外部势力嘅干预，乜乜有成？咦，你咪真系同套戏入边所讲嘅一模一样啊？国家安全法大定系法律大？套戏又提出一个咁样嘅问题啦、嗯，啊，国家安全。啊，国家，因为佢话佢呢个根据国家安全法所进行嘅拘捕系有好多嘅特权噶嘛，嗯，
咁你国家安全法大定系法律大？咁然之后啊，嗰啲最卑鄙嘅，终于揾到个证人啊，结果系屈佢系一个逃兵，系吓、啊，咦？第时即系因为你见过去呢两个礼拜，由自从立法会复会开始，立法会每日都会有笑料啦，啊，嗰啲笑料就系嚟住嗰班保皇狗啦，系吓，佢哋系不断系诬蔑。逻辑罪名俾呢班占领嘅人士，吓、嗯，佢、啊、不断去讲一啲系冇根冇据、冇证冇据嘅指控，嗯、向呢班示威人士，吓、啊，盲目地去支持警察，吓、嗯啊，咦？将来如果真系秋后算账，法庭嘅供词系呢啲嚟嘅，吓、嗯，亦、啊、都系琴日拉咗一个27岁嘅男仔咧，就话佢背囊里面有大量个索带，同埋有三个单车锁啦。系啊，话佢呢个咩非法存有呢个唔知咩不正当用途嘅工具，好似系类似呢啲咁嘅罪名。曾几何时，我嘅背囊早几个礼拜啦，我背囊都长期有索带。系啊，咁你咁其实同套戏一样，因为其实系即系老屈嚟咯，其实系即系难听啲讲就系老屈嚟咯，系屈打成招，屈打成招，我唔知会唔会有啦，迟啲。哈，系咪先？嗱，套戏有屈打成招呢招噶嘛？系 啊，打到你惊，系拘捕咗你。亦都唔会通知你嘅屋企人咯，系啊，失踪咗，系啊，失咗踪四十几日失踪咗，系啊，所以即系你，我之前你已经同我讲话呢套戏好睇啦，系经历过呢四十几日，我睇呢套戏嘅时候，我个心系寒到，心寒，吓，仲要系套戏临尾个结局，啊，讲唔讲好咧？其实又冇乜所谓，冇所谓啊，吓，个结局就系个男主角吓、啊、被控。吓参与及组织非法集会，其实系类似呢个嘅罪名啦。结果戴耀廷嘅罪名系系咯。结果就系咩咧？佢就话喺呢个釜山区有140几个律师，有99个吓、成为咗男主角嘅辩护律师。系吓、啊，咦？哇，好劲喎！但系你又谂翻起嗰啲申嗰啲帮咩的士总会申请禁制令嗰啲律师吓。啊嗰啲走去吓，百几个密站喎、啊，吓嗰啲走去吓，嗰啲走去嗰啲高等法院门内密站吓、嗯啊，谴责占领人士目无法纪嗰啲破坏法治嗰啲咁嘅律师，哇屌啊，扑街！香港律师系咁捻样噶、啊，吓、嗯啊、即系我噶，梗系我唔会期望，好似套戏入边144几个占99个啦，系咪吓三分二、啊嗯，三分二个律师、啊，咁究竟香港有冇三分二个律师系企喺嗰个立场嘅咧？唔、嗯、知，唔知，唔知吓，呢、啊、我觉得一个好美满嘅结局嚟嘅，系吓、啊，因为起码证明咗佢之前男主角嘅付出系值得嘅，系值得嘅，佢、嗯、换嚟咗好多人嘅醒觉，系，但系我哋依家咁样换嚟嘅系啲乜嘢嘅醒觉咧？究竟系左交把持住嘅大会？是一个醒觉啊，定是每一日不问结果只问付出地在留守区度过夜的占领者呢、嗯啊、其实我哋上一集我哋都讲啦，点做啫，咪继续留守咪得囉，你系唔需要同政府去作任何嘅谈判㗎、嗯、因为我哋嘅诉求我哋讲咗啦，你话冇可能系你嘅事，你谂掂佢，点解系我去谂呢？系点解我要帮你谂一样你认为冇可能嘅事呢？你唔觉得有啲戇鳩咩？吓、啊，你觉得冇可能啊嘛？咁啊，你谂掂佢啦，吓，你先系过百万年薪嘅公务员啊嘛？我哋系做咩？冇咁多啊，过百有啊有啊，梗系有啦，三万个月，几百万年薪嘅公务员系你唔系我啊嘛？嗯，系咪？咁好啦，咩都唔做。吓、啊、咩都有，佢喂，其实系可以做噶，扩大占领范围咯。嗯，啊，点解系咩都唔做啫？呢个其中一个方法啦，但系就以现时嘅即系个兵力啦，同埋个呢个劳累程度啊，暂时就未必系一个最好嘅方法啊。加上有大会嘅逻辑，系咯，冇错、啊。你点搞啫？
系咪先？你唔好话冇方法，你唔好话冇嘢做啊！其实净系继续留守都够你忙啦、啊嗯。你睇下旺角几捻唔得闲啊！吓、啊，今日就掟电话，听日就掟尿，系啊，后日就唔知人啦，又唔知又无端批咗习近平嘅头落嚟，几残忍啦、啊、呢件事吓、啊！每日就要去面对啲咁嘅事吓。啊在于你金钟嘅大台吓、啊，你觉得就系话哦，继续吓俾、啊、大家唱歌有个台吓，系、啊、咪就经已系行动嘅升级咧？吓、啊，去搞一啲冇人参与嘅游行，吓、嗯啊，去鼓励一啲危险性极高嘅上访，系吓，咁系咁系咪行动升级紧咧？吓、啊，你定系游击龙和道吓？啊增加呢个社会嘅管治成本，系先系更能够做到嘢咧。我相信好多留守嘅兄弟心中有数。系啊，吓、啊，各自判断啦，呢啲嘢。系啦、啊，我哋想讲一样嘢就系、是、拎得大声公，吓、啊、拎得大声公嘅人，你就唔好以为你拎住个大声公，你嘅权利系同普通人一样咯。嗯，同其他嘅示威者一样咯。嗯，你唔好谂住拎起个大声公讲，讲完之后就话咩啊？你讲得我唔讲得啊？我冇言论自由啊 ！Sorry， 你有言论自由，但系你拎低个大声公，你要为你嘅言论负责任咯。系，就正如我依家我公开讲嘅嘢，我依家喺呢个节目度公开讲嘅嘢，我都要负责任噶。嗯，啊，我叫大家继续留守，你估我唔使负责任噶？吓、啊，差人可以上门拉我噶，我鼓励人。地去占领马路啊嘛，系佢可以嚟拉我噶，我系需要为呢个行为负责嘅、嗯。同样地，你拿住个大声公，你要为自己讲嘅嘢负责咯，你要向在场所有嘅人听你呢个大声公讲嘢，顺从你呢个大声公讲嘢嘅人负责咯。嗯，吓、啊，一系你就每次讲完之后，唔该你附打一句免责声明，吓、啊、我讲下嘅啫，吓、啊、你可以唔跟嘅。嗯，你一系你就讲到明，啊、如果唔系嘅。你 OK 嘅，佢咪讲咯，呢个系纯粹我个人嘅意见。系啦，我个人意见，大家我建议，我建议系啊。每次黄之锋讲完之后，我建议大家继续喺度留守，就咩都唔好做吓、啊。但系若果你系有其他嘅行动嘅话，我唔反对，唔系你自己各下判断。就算佢讲到明，如果你哋有啲乜嘢嘅游击占领行为，我会屌鸠你。都得噶，你讲到明啊嘛，你讲到明啊嘛，你唔好呢头讲完之后，你有人去做嘅时候，喂，其实我觉得上次黄之锋嗰个回应咧，即系回应话要占领，要扩展呢个政府总部歌晚嗰、那个天桥嗰度，嗰、那个回应，我真系觉得黄之锋即系后生细仔嚟讲，你都 OK 屎忽鬼嘅、嗯，其实佢话咩啊？你识我噶，嗯，吓、啊哦，你话搵我唔到，系啊，你可以打俾 我，喂，年轻人。讲嘢呢唔使咁嘅，嗯啊、我冇记得你电话得唔得啊？唔系，我觉得唔可以话记唔记得你电话问题。其实你问你啲嘢，点解唔可以面对面讨论呢？唔系，应该话，因为点解我唔可以上台讲呢？最主要的问题啫嘛。系，点解我一定要先同你讨论咗，我先可以上台讲呢？唔系，而唔系佢讲紧嘅系，因为佢话嗰个人即系嗰个。嗰、那个代表占领即要李启迪吓，佢话佢想联络黄之锋联络唔到啊嘛，佢话佢想大台俾人拒绝咗，之后佢又话我想联络黄之锋，我联络唔到，啊黄之锋佢话你点解联络唔到啫？你识我噶，你有我电话喎、啊，我点解一定要有你电话？我识你一定要有你电话，就算你俾个电话我，我一定要记得嘅咩？我一定要 keep 低嘅咩？系嘛？喂，后生细仔。要讲就讲道理，唔好同我讲操作。嗯、人哋由头到尾都系同你讲紧道理㗎。系。唔系同你讲操作㗎。你即系你后即我其实我真系唔明白。喂你有时啲嘢你拗得赢人唔代表你有道理㗎嘛。嗯、就正如嗰邵家臻讲嗰句如果有人支持呢个大台呢你认为你呢句说话系拗得赢我咩漏屌咋嘛你想我收声咋嘛你唔系拗赢我你根本就冇赢到。咁、啊、所以即系以理服人囉。嗯。咁 啊好啦有五十几分。54分。圣贤医生喎、啊。
咦系，圣士医生，喂，圣士医生做得好，做得好。佢讲嗰啲乜啊？佢话佢系有去亲自去报警，佢强调一次，佢系去报警。哦，真见超事件。系啦，真见超事件。系啦，佢系去报警，结果差人回复佢嘅一封信就系话，我哋系会处理你嘅投诉，嗯，就唔系报警，嗯，吓、啊、咁样。咁至于佢有对佢都有交代过嗰啲咩报嗰啲咩被嗰啲咁嘅报警编号啊嗰啲嘢嘅吓，咁、嗯、佢、啊、就誓言就会追究落去咁样啊。咁我又觉得相比起我哋上个礼拜讲嘅嗰个嗰啲吓嗰啲咩有一成举散啊，即系呢个就实事好多啦。系因为你系真系挑战紧佢哋，即系你警方，你系呢、這个你。其实加重紧佢哋管治成本噶嘛，系啊，你必须你要处理呢一个，究竟你依家呢个系投诉定系报案先？其实差好远噶，系啊，你唔可以夹硬嚟噶嘛，你唔可以夹硬嚟，我嚟明你报警都话我嚟投诉屌你啊，系吓、啊，你唔能够话哦，因为我报警个对象系警察，你就视之为投诉、嗯，哇，咁都得啊，嗯，咁唔怪得咁耐以嚟都冇人拉梁振英啦，屌。系咪先？大家当我投诉嘅就原来屌你啊，廉署调查都投诉嘅，廉署调查，我。啊，系咯，廉署都当我投诉呢个政府官员吓，佢、啊、我怀疑佢收咗5000万，屌你老尾，你唔可以咁样啊吓，咁、啊、我呢样就真系要声小医生，你又加油，系系 啊， 是 啊， 是啊，你真系要追究落去咯，即系、就是、我哋好明显啦，我哋对事唔对人啊，系你绝对唔好，即系绝对唔应该因人发言啦，即系唔好好似嗰啲咩占中斗贼队嗰啲。即系可能针对双王啊，即系双王讲嘢就一定系错啊，一定系针对左交。记住，依家呢个连戴耀廷都讲咗，唔系占领中环啊，傻仔，啊、醒下啦，啊，郭少杰，即系屌你咪，即系你，但系冇办法，呢一篇访问登喺一周刊啊，屌你边有得匹配到咁样先得嘅，屌你老尾，吓、啊，仲有一样嘢。唔好乱咁下定论咯，吓、嗯啊，即系我话你左交，但系我讲我形容左交呢两个字唔系一个死刑嚟噶，我想讲，吓、啊、左交都有你嘅用途噶、嗯，就正如你话热狗一样啫嘛，热、嗯、狗都有佢用途噶、哦，吓、嗯啊，但系你唔能够一气就走嚟话冲嘅都系鬼，吓、啊。冲嘅即都系热狗，咁你即系话热狗系鬼啦，吓、嗯、系、啊、非常之唔公道咯，吓、嗯、冇、啊、错。咁啊，好啦，喂，临完节目之前交代少少啦，就系琴日就呢个柏林围墙倒塌嘅，冇讲咩？我哋冇啊，倒塌嘅25周年啦、啊，有啊，我哋一开始冇讲咩？冇啊，冇讲、okay， 本来想讲，跟住又讲唔濑咗地啊。哦，25周年，25周年啦，系、嗯、啊，系，咁就其实呢个事件咧，其实俾我哋香港一个好好嘅启发，就系、是，喺冧围墙之前嘅一日咧、嗯，其实可能东德人或者西德人咧，都唔知道听日个围墙会冧，系啊，系，咁其实呢埲墙喺1961年到89年啦，其实几多年啊？即系20几年啦。嗯，即系20几年嘅时间咁长，你估都估唔到，无声无息地突然间有人一话推冧就推冧、嗯，完全估唔到，所有人都估唔到啊、嗯！正等于好似我哋而家呢个革命咁样，27号边有谂到28号啲人冲晒出江道中央？系系啊，又点会话咁快又去埋铜锣湾同旺角咧？总之就系、是，总之其实而家就系、是，只要我哋坚持我哋个信念，坚、嗯、持我哋继续。身体力行去做呢件我哋认为是啱嘅事，嗯，你南煲听日可能就攞到我哋所要嘅嘢，系啊，总之先决条件就系我哋要坚守，我哋要坚持，嗯啊，你放弃就乜都冇，系啊，你坚持你仲有一个希望，或者系你坚持就系继续向前行一步嘅，嗯，系，仲有就系、是、如果你觉得吓。啊扩大占领范围，又或者冲龙河道，你好唔赞同？嗯，我都建议你乐观其成咯。系啦，吓系啊。如果失败，讲真啦，失败又唔使理咩嘅。嗯，咁当然啦，外间就会肯定会有多嘅攻击嘅说话啦。咁但系你唔去做，你都不嬲都俾人攻击紧噶啦。系咪？呢、這个其实
你哋一路，你哋一直占领紧马路，就系一路系会有蓝丝带人嘅存在。嗯，其实就算你哋散咗，佢哋都依然存在噶。系，佢哋都会继续去集会支持警方秋后算账噶，你放心啦。系，所以你系唔需要担心吓，同埋系如果你话你要继续去争取话咩一啲中间派嘅支持嘅嗰啲又成，我会觉得嘅系。你扩大嘅运动唔系会更容易得到咗一啲本身唔支持嘅人支持你咩？嗯，吓、啊，可能有啲人哋觉得，屌咁你哋都系瞓街唱 K 啫，唔系吓，咁、啊、我最少我理捻得你啦，你唔好阻到我就得啦。啊，同埋 O K 啦，你占龙和道嗰晚，就算你占领啲人，即系喺角落道中占领啲人唔认同啦，嗯，佢哋有冇走到啊？冇啊，唔会走噶嘛。行动正确，佢本身留守啲人系嗰啲人系唔会走嘅。系。但若果你系唔俾人去行动升级嘅话，啲人可能会走嘅。系。啲所谓喺前线系真系走得好前嘅，佢可能会真系心灰意冷。喂，屌我做乜都唔得，屌我算啦。你咁样可能真系会闹你系会逼走一啲人嘅。嗯。啊，呢样又啱喎。系咪先？系、哦。啊，咁啊。对于唔认同嘅行为，乐观其成啦。系咯，我觉得系啊。即系我唔系又叫你，唔系叫你帮手去冲，系你阻止得噶啦。其实系，其实真系好捻大镬啊。系啊，一啲想冲嗰啲，你又埋嚟拦我、嗯，可能班差佬又嚟紧。我屌，我真系企捻咗喺度啊！屌。其实你嗰日就禮拜六晚就有個旺角嘅佔領者有上台講嘢，其實佢都係即係暗串呢個大會，其實係就算你係唔認同呢個升級事件，其實你唔需要叫你去前面衝，你只不過喺後面聲援得㗎啦，喺後面支持 OK 㗎啦。呢、這個就係我嗰日我記得我哋曾經同你提過一個好美麗嘅抗爭畫面，嗯啊，你咪嗰班戴面具衝，你咪由佢衝，係啊啊！但系最紧要系咩啊？当佢哋冲唔过嘅时候，你让路俾佢哋走。系，冇错、啊。然后佢哋再有鼓起第二轮想再冲嘅时候，你咪让开一位冲。系啊，你问题你只需要问自己一样嘢，就系话，当佢冲开咗个门嘅时候，你冲唔冲入去啫？嗯，吓、啊，28号话俾我听，大家都肯冲嘅。系，只要有人冲开道门就得啦。冇错。啊咁所以即系你呢班你个大台，你哋仲有乜说话好讲咧、嗯？好啦，系咁多啦， okay, 下个礼拜再见。再见。哎呀，其实我好唔想下个礼拜再见，不如我哋快啲胜利啊！系啊，好啦，香港人加油！好，拜拜，拜拜。